本節目內容只代表個別嘉賓及主持個人意見，並不代表本台立場。大家好啊！又嚟到新一集嘅相聚一刻。今日我嘅眼前有一位舊朋友，呢個唔係新朋友啦，就係 Carol Lee。Carol say 個 hello。Hello， 大家好。咁啊，Carol 咧就喺呢個廚餘嗰一集咧出現過嘅。咁咧今日咧就冇咗 Gary 喺度啦。咁我哋因為而家 Woman Power 啊嘛，我哋講女性力量啊嘛，係咪？咁所以今日咧就請咗 Carol 嚟咧，我哋講下咩咧？抑鬱。咁你有冇諗住啊？抑鬱啊！哇，咁沉重嘅課題 ，OK？咁啊唔係嘅，我哋就諗住由呢個九型人格嘅角度去講啊，因為我成日都用九型人格嘅。咁就我會即係可能好多聽眾聽過啦。咁如果未聽過嘅話咧，你都可以咧聽翻我哋花冧台咧，有某啲節目咧係專係講呢個九型人格嘅，係咪啊？我哋講過九型人格㗎，係啊。咁你可以即係詳細，你可以聽翻嗰集啦。應該係阿 Isaac 啊，Isaac 同埋 Cousin 講過。咁我哋今日咧主要唔係講九型人格嘅，而係講九型人格入邊嘅四號仔。冇錯，點解會就係 exactly 嘅四號仔？點解會揀四號仔嚟講呢個抑鬱症咧？嗱，第一抑鬱症咧就已經係美國嘅 No.1 嘅 killer， 即係嘅一號殺手噶啦。咁已經係即係追過咗呢個 cancer 噶啦嚇。咁而香港亦都咧，我發現越嚟越多人咧係有即係抑鬱症啦，同埋係小朋友都會有咯。咁而因為我同阿 Carol 咧喺呢方面咧都係呢個打勝仗嘅，可以話過來人係咪？係啦，過來人啦嚇。咁我哋就想由一個輕鬆嘅角度去同大家分享下啦。當一個人低潮啦，當一個人係而家我哋輕鬆得咋？我哋 depress 緊嗰陣時唔係咁嘅樣嘅咪？梗係唔係啦，好沉重嘅。咁亦都想俾大家知道咧，即係點樣行翻出嚟嗰個死蔭幽谷啦，或者係有啲咩點樣求助啦，有啲咩嘢去令到呢個時候更加短，咁啊大家可以快啲恢復呢個正常生活嘅。咁我點解我覺得由九型嘅人格去講係好好嘅咧？咁一來就係我咧就好中意九型人格嘅，咁我自己都有教啦，喺企業培訓嗰度。咁而咧我自己 personal 嚟個人，你覺得咧九種人入邊咧，四仔咧係最需要咧去即係了解自己多啲嘅。咁啊 Carol 陣間可能引證啦。就算你話我對九型人格冇興趣，唔緊要 NLP 啦，我都唔中意，唔緊要返教會啦，再唔係又返佛堂啦。點解咧？因為四仔咧係非常之悲情浪漫啦，係好多感受啦，同埋好比較容易沉溺於自己嘅感覺嗰度嘅。咁啊 Carol 你呢方面應該好有經驗啦，咁你講下你嘅體驗。其實我多謝阿 Esther 今日邀請我上嚟去講啦。咁我一路同 Esther 都講過嘅，即係如果要講呢個話題啊，佢非你莫屬啦。唔係咁又唔好咁講。咁我就話即係你邀請我上嚟講幾多次，我都會願意分享，因為經歷過嗰個階段嘅時候咧，其實我能夠走翻出嚟，我都真係感恩嘅，因為我知道唔係好多人能夠即係咁容易走翻出嚟。例如張國榮啦，係啦，即係我最沉重、最差嘅時候咧，我坐喺窗邊真係想跳落去嗰陣時，我真係明白點解張國榮會跳落去嘅。係啊，咁所以即係經歷過可以打贏呢場仗嘅時候，所以我都想將我自己經歷過嘅嘢同大家有一個渠道可以分享，所以多謝 Esther 啦，提供呢個渠道俾我可以同大家 share 下喺我過往我諗超過10年呢個經歷咯。啊，10年啊，你有超過？我都有幾年，但我屬於輕度啦，都仲係即係但係已經夠辛苦噶啦，非常辛苦一件事嚟嘅。我係去到都好嚴重噶啦，係啦，係啊，非常嚴重。咁大家要知咧，阿 Carol 咧，如果你唔識佢、唔知佢嘅話咧，其實佢係即係你以前係做形象設計啦、形象顧問啦，係咪？而家都仲有做應該係嘛？冇啦，要退休啦，太忙啦。而家佢同阿 Gary 搞呢個廚餘啊嘛，係咪？我哋而家廚餘啦、魚菜共生啦，而家再將佢帶埋入去教育嗰方面，因為我哋都覺得即係教大人好難教細蚊仔容易啲嘅，咁我哋就將呢個系統將微縮版入學校，所以其實真係嚟緊會好忙。咁所以咧，如果你係唔知道中間嘅話咧，譬如我初識嘅 Carol，你就會覺得哇，呢個人咧豔光四射啦，又同好多啲即係唔同嘅娛樂圈嘅人打交道啦，幫佢哋化妝啊、形象設計啊，然後跟住你而家識佢嘅話，你就會覺得啊，佢係一個生意人啦，做好多 presentation 啦，做好多 marketing 啦，同好多大機構打關係啦咁樣。但係其實中間經歷過一段好辛苦嘅時候，竟然係有10年咁長喎。超過係咯，即係我諗我去見社工嘅時候咧，其實個社工都同我講，佢話李小姐你都好犀利喎，你呢個問題應該都唔係短
幾年間嘅事喎，你都應該成10幾年，因為佢都要聽我講嘢噶嘛。係咯係咯。咁佢話你都應該好多年，但係你唔死得，你都真係好犀利。即係你問咗自己咁多年，你係邊個？即係我嗰陣成日都問啊，我究竟係邊個咧？我究竟點解嚟呢個世界？點解嚟到呢個世界咁痛苦咧？即係問自己好多好笨嘅問題咧，但係揾唔到答案啦。但係好好啊！呢啲問題其實本身個問題好好嘅。係啊，但係你我係邊個咧？到底喺度做乜嘢咧？係啦，究竟我嚟呢度為乜咧？究竟要做咩？點解即係做咩要做人咧？同埋做極好多嘢，點解都做極都唔啱嘅？係咯。咁所以就係問咗10幾年，問到即係個人都已經人都癲啊！真係人都癲啊！真係問到完全唔識答啊！咁個社工佢都話你都好叻㗎啦，你未嘣一聲跳落嚟㗎嘛？我話你第一次見我就咁樣答我咁。突然間有啲成功感係咪？原來冇死到已經係好叻啦。不過嗰陣時我諗有一個最大嘅應該點講咧？我最大嘅諗法就係當我 prove 咗我真係抑鬱嘅時候，因為其實當時都幾多收音機啊，或者有好多嘅媒介去講抑鬱症，你去點 count 你自己有呢個情況嘅時候，我一路我講啊，我好似中咗90%喎，中咗99%㗎咯喎，咁但係我身邊好多朋友都否定嘅時候，我都喺度 confuse 究竟係我人格有問題啊，我個人本身係咁衰啊，定係咩咧？人本身係啦，咁變咗我一路都揾唔到一個方法，究竟即係或者揾唔到我自己究竟係咩事啊？咁我嗰陣時都出去讀好多書，但係都幫唔到自己好多嘢。咁但係後來當我見完社工，個社工 confirm 我有抑鬱症嘅時候，我反而鬆咗一口氣。咁我就反而覺得哦，好啦，有抑鬱症啫，咪當感冒醫咯，起碼知道係自己有病先啦，唔係個人格有事啊，唔係真係唔知點算。咁啊，但係咁有病咪睇醫生咯。咁起碼我知道抑鬱症而家有得醫先啦，無論喺邊個途徑方面都有醫先啦。咁我咪當感冒醫咯。咁我反而個人輕鬆咗，肯面對呢件事，然之後慢慢俾人幫。我諗呢個係好緊要，你要即係喺嗰一刻自己個思維改變，你要願意俾人幫。你明知有啲嘢自己幫唔到自己。我自己咧，我抑鬱嗰陣咧就我唔知嘅，同埋因為我哋8仔，我8號啦，你係4號啦。嗱，4號係咩咧？4號嗰個簡稱叫悲情浪漫啊嘛。嗱，聽落好聽㗎，一陣我哋講多啲啊。嗱，我哋8仔係咩咧 ？boss 啊，領導型 boss 即係老闆啊，指指點點嗰隻啦嚇。咁8號咧，其實喺成個9型人格裏邊咧係最強嘅一個 number 嚟嘅。咁所以基本上咧，就算我哋有抑鬱症，都第一唔會接受啦。有乜可能啫？你哋4仔抑鬱症就話即係我哋8仔唔可能噶嘛，我哋領導嚟噶嘛，強人嚟噶嘛，所以就去到好遲我先知，咦，我咪抑鬱咧？嗱，所以咧為咗今日嘅節目咧，我哋做咗少少 research。咁你做咗少少呢個研究啦嚇。咁到底抑鬱係點樣樣嘅咧？咁我哋講一講啊嚇。第一就係你發覺自己經常情緒低落。第二咧就係中咗 OK。第二咧就係咧發覺自己咧食慾不振，都中。不過我就間歇性，因為我太中意食嘢。又或者調翻轉狂食嘢啦。狂食某種嘢啦，可能有啲人中意食碳水化合物啦，狂食麵包啊。食碳水化合物有原因嘅喎。係啊，因為碳水化合物可以產生糖啊嘛。係啊。咁所以如果抑鬱症嘅人咧，特別中意食糖水啊、食甜嘢啊，喺嗰 part 嚟係搞嘅喎。係啦，如果你發覺自己係有某樣嘢嘅癮啊，譬如話花生醬啦，或者朱古力啦，或者係碳水化合物啦，或者係雪糕啦。我嗰陣時大鑊啲，我係酒。酒啦。係啦，酒絕對係，即係你如果你就係到個地步係唔飲唔得嘅，因為抑鬱症咧有好多種先兆嘅，另外一種就係你發現你有一樣嘢你成日食嘅，譬如酒就係其中一樣啦，唔飲唔得嘅，成咗癮噶啦，咁你知其實自己有病啦已經，就唔係淨係話我好酒咁樣樣 ，OK，咁好色當然都係啦。唔係嗰時我好酒嘅情況都係去到嚴重到，我係要飲到醉我先至肯收手嘅。係就係咁樣樣咯，我識得朋友都係咁樣。好啦，第三就係咩咧？失眠啦。成日瞓唔到覺啊，好容易醒啊，瞓到中間又會喊啊咁樣樣。第四啦，就冇晒動力嘅，好多嘢都會唔想做，應該做嘅又唔做，唔應該做嘅亦都唔想做，總之唔想做嘢。係中啦。第五，好小事都會發脾氣嘅，會就算嗰人同你講好少嘢，可能佢讚咗你98句，然後有2句可能有少少挑戰性，就係以為其實你件衫都着咗好耐啦，咪要洗下。嗰陣時我最大鑊係我嗰陣時喺我身邊嘅男朋友啊，嗰次唔知為咗件好少嘅事啊，
鬧交就係我買啲橙翻去佢唔食，嗯，擺到爛。我話買啲橙翻去食啊，俾你食啊，你唔食啊，食擺到爛啊，跟住就鬧交，鬧到分手。哇，幾鬼大呢個原因真係啲橙唔食喎，梗係值得分手啦，係嘛？講笑 ，OK， 係為咗啲好少嘅事都會發脾氣啦、鬧交啦。第6啦，唔想出街，中唔想出街，即係唔想去玩啊、應酬啊咁樣樣。第7啦，成日喊，中日喊夜喊，瞓覺又喊咁樣樣。好，第8啦，思維好慢啊，諗唔到嘢啦，個腦空啦，同埋發覺個人開始笨啊。中幾好，仲要成日俾人嗌笨咯。係俾人嗌笨，自己又覺得自己笨啦。第9，唔想運動。中即係呢個其實我抑唔抑鬱都唔中意運動嘅。但係譬如話，好似頭先你講個例子係葉麗儀啦，葉麗儀打 golf 噶嘛，係啊，咁可能嗰個人正常嘅時候咧，佢係好多運動嘅，跑步啊，去 gym 嘅。但係當佢抑鬱嘅時候咧，就乜運動都唔想做嘅係啊。嚇。咁其實正係要運動嘅嚇。佢嗰陣時都講過，好似話佢連即係啲朋友去到門口啊，揸車嚟到門口咧，佢死都唔肯落床嘅。係啊，係啊，係啦。咁第10咧就係咧，其實有用嘅呢樣嘢，祈禱啊、打坐啊，即係冥想咁樣嘅。但係通常咧，當你抑鬱發作嘅時候咧，你就又唔想祈禱，又唔想打坐，又唔想冥想嘅。我嗰陣時就因為好彩信咗基督，就因為有祈禱，所以仲可以捱得住。好，11啦，悲觀絕望，覺得乜嘢都冇希望。係啦。12啦，冇晒時間觀念啦，金錢觀念啦。呢個非常重添喎！嗰陣時就唔知星期幾啦，唔知道幾多點啦，唔知道而家呢個係朝頭早嘅5點鐘啊，定下晝嘅5點鐘嚇？瞓咗覺，究竟而家係朝頭早定夜晚？係啦，即係如果好似 lost 晒先點啲時間。我都試過7點鐘起咗身，即係瞓得喊覺啊！然後起身嗰時候夜晚7點幾係，到底而家幾多點咧？冇辦法知道幾多點啊！係㗎，係啊。咁就金錢觀冇晒啦，因為對於數字冇晒感覺噶啦嚇，咁樣啦。同埋你瞓極你都係覺得唔夠嘅，你覺得都係周身攰賴賴嘅。係啦，咁就可能瞓一個小睡啦。我經常都會嘅，就瞓一個小睡，因為正式嚟講咧，你嗰個小睡咧係應該半個鐘至9個字啊嘛，即係唔好多過9個字，咁就會影響你夜晚睡眠質素噶嘛。但我可以一個晏覺可以瞓3個鐘頭、4個鐘頭啊。係經常都係。經常咧，一擘大眼已經咦？天黑嘅點解？然後跟住覺得好失落咁樣。好啦，13做唔到決定。我諗唔係淨係做唔到決定，係自己都唔知自己做緊乜。係啦，其實係唔知自己做緊咩啦。我嗰陣時咧就係連細決定都做唔到啊！即係譬如話，我喺灣仔，我要翻東涌我屋企啦。嗰時住東涌啦，咁可能係會。咦？到底我喺灣仔食咗飯先翻東涌好咧？呢啲成日就係覺得係大問題添啊！定係翻到東涌食咗飯再搭村巴翻屋企咧？定係翻咗東涌翻咗屋企先煮咧？你都仲咁好啊！仲諗咗咁多 option 啊！我淨係覺得有選擇困難症嘅，淨係食飯同唔食飯都要選擇困難症。係啊，係選擇困難症啊！直頭嗰時係你淨係諗呢3樣嘢，可以企喺條街度半個鐘頭，死啦點咧？應該諗極諗唔到，結果喺街撞到啲朋友，啲朋友話你做咩啊？冇，我諗緊食唔食飯啦，喺邊度食飯啦，點食法啫嘛。跟住佢話一齊食啊，唉好嘢，唔使做決定，唔使做決定，係啦，做唔到決定啦。14想死。哦，咁呢個一陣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咁基本上抑鬱症啦，同呢個厭食症咧，其實都會黐埋呢樣嘢，就係呢個有自殺傾向啦。OK，好啦，15啦，自我評價過低。哦，呢個經常噶啦，覺得自己好冇用啦，覺得自己好笨啦，做幾多嘢你都會覺得好似，咦都好似爭啲啦，或者都係覺得，都係唔夠人好啦，又或者都唔係爭啲咯，甚至覺得自己好不濟嘅通常。甚至即係譬如有陣時嗰陣時喺感情嗰部分咧，我成日覺得自己喺間屋係件家私嘅。都唔覺得自己係個人咁。咁就會，如果就算有人讚我哋啦，即係如果有個人抑鬱症啦嚇，咁你讚佢，佢都會覺得你講大話嘅。即係如果你話你好靚，或者喂其實你都好叻啫，你唔好成日咁負面啦。咁嗰個抑鬱症嘅人就覺得黐線，叻就唔係咁啦，你講大話咁樣樣。好啦，16咧就係即係好多負面情緒啦，例如焦慮啦、擔心啦、傷心啦、氣憤啦、憤怒啦，呢啲咁一大堆嘅情緒啦嚇。咁17咧就係咧乜嘢興趣都會冇晒嘅。會㗎，即係淨係想，即係好似成日都想喺張床或者 sofa 係塌喺度咯。我就狂睇電視，我嗰陣狂睇電視。係㗎，
即係你會睇到冇晒自己。你會覺得個電視同埋張梳化係係一切係一切嚟㗎啦。係啊，唔需要係肚餓咪煮個公仔麵咯。係啦，然後跟住冇嘢咁咪又翻個梳化度繼續睇電視啊。你個空間好似淨係得張梳化同個電視嘅啫。但係講緊我係唔睇電視嘅喎，我係中一開始我就唔睇電視嘅咯。然後跟住突然間發現個電視機唔知點解咁好睇啊，狂睇啦喺度。咁所以如果各位聽眾咧發覺自己有以上呢17樣，嗱呢17樣咧就我同阿 Carol 咧都經歷過。經歷過啦，上埋網啦，抄晒所有嘅資料咧，我哋身邊朋友見到嘅現象啦，所以都應該幾齊全下噶啦。咁如果你有呢個以下嘅症狀嘅話，咁你都可以諗一諗，咦，我係咪有抑鬱症呢？咁樣樣。不過我想同大家唔好將佢擴大，即係你唔好剔一兩嘢咧，就覺得自己係或者間歇性嗰啲發生嘅咧，就唔好覺得，譬如你間歇性唔食嘢。呢啲講緊係經年累月㗎嚇，即係唔係講緊一兩日咁，你以為自己抑鬱症？我哋講緊係幾個月份，甚至乎幾年㗎，10年8年啊，4、5年㗎咁樣樣。係咯，咁同埋可能好多項地你已經剔咗啊，都可能有一半以上嗰啲，你先至好去諗你係唔係咯。係啦，咁跟陣間我就會同阿 Carol 咧講下中間嘅經歷啦，點樣行翻出嚟啦，同埋係有啲乜嘢嘢可以醫到嘅。好啊，係啦，咁好啦，咁我哋就去到最尾第三段咧，我哋就會講下有啲咩嘢可以醫到，即係有啲咩方法啦，大家放心啊，唔係你哋想象中咁得人驚嘅，其實要醫都簡單嘅，只要你肯嘅話。係你睇翻而家 Esther 幾好就知啦。咪睇下阿 Carol 幾好就知啦，係咪？咁好啦，咁講下 Carol 作為一個4號咧，有啲咩特徵嘅咧？哦，你頭先咪講咗悲情浪漫啊嘛，得4個字啫嘛，我講咗，我哋講啲 detail 啲啊。4號仔啊，好多愛嘅，係啦，即係佢光光愛愛咁樣，係即係佢可以淨係為咗愛情可以咩都唔要嘅，即係如果你問我古時嗰位如果係男士嘅話，就係只愛江山，唔係只愛美人，不愛江山，係啦，不愛江山嗰啲人。咁4號仔其實佢好需要人理解咯。係咯，好需要人理解，因為我諗4號仔最麻煩嗰樣嘢就係佢想人愛，但係佢唔識點樣表達話俾人聽我想，但有陣時會有即係當佢心裏邊好多嘰哩咕嚕嘅時候咧，佢會有好多面色啊、情緒啊去走出嚟咯。但係啲人就會覺得哇，你發脾氣啊咁，但係其實係佢唔係好識點樣去講俾人哋聽佢嘅需要咯。4仔都得意嘅喎，嗱喺我哋娛樂圈嚟講咧，就有邊位咧？王菲咯，王菲啦，梁朝偉啦，係張曼玉啦，係張國榮啦。嗱，大家留意到樣嘢咧，就係第一，佢哋啲眼神係好幽怨嘅。就算 Carol 而家坐我前面啦，啲眼睫毛掃得好靚咁樣啦，啲眼神佢哋係好幽怨嘅，好殺人嘅。同埋另一樣嘢咧，就係4仔得意咧，就係4仔咧係不為名利所動嘅，即係佢哋係譬如王菲啦，唱歌咁好聽啊，揾好多錢啊，但係佢都唔係睇錢嘅。第一佢唔係睇錢啦，第二你唔好以為佢唱俾你聽，佢唱俾自己聽嘅啫。佢喺佢自己嘅世界入邊咧係自我沉醉咁喺度唱緊歌俾佢自己聽，順便唱埋俾你聽咁樣樣。你聽就聽，唔聽就罷走啦。係啦，聽就聽。所以咧4仔喺我哋個香港社會或者喺娛樂圈咧有種吸引力㗎。點解咧？因為佢哋冇咗嗰種，譬如話3仔咧就會比較我哋叫 high achiever 啦，3仔或者叫成就者啦。3仔呢個能量咧扯好多嘅，係啊，係啦，同埋佢哋靚好多嘅，個形象係非常之即係煞醒嘅。咁就同4唔同嘅，4係嗰種你聽咪聽，唔聽咪唔聽咯。其實中意，其實4同3咧有好多，如果喺形象上面外面睇咧，其實大家都好似嘅。眼神就唔同，眼神就好唔同啦。係眼神咁三係比較我所形容就3好刻意嘅，即係佢扮你係因為佢為 please 人哋去俾人睇。我哋俾啲例子出嚟會好啲。劉嘉玲啦，表姐係啦，表姐嘅3嚟嘅，係啦。咁所以譬如舉個例咧，4仔仲有一個特徵，佢嘅表達能力唔係咁高嘅。你睇謝霆鋒都唔係，謝霆鋒唔係4嘅。唔係咩？我以為謝霆鋒同佢嗰個謝霆鋒佢似張柏芝唔係4，張柏芝係似3嘅，佢3嗰邊多啲嘅。但係謝霆鋒似4嘅，似咯，係啊。王菲都係嘅，你睇王菲好典型嘅，好典型啦。佢唔講嘢嘅，佢唔中意講嘢嘅，唔中意應酬啊，係啦，唔中意應酬，唔中意忍添嘅時候。係啦，我嘅
我係四，我坐得幾正嘅。不過我嘅表達能力係經過長年累月 train 出嚟嘅。所以其實對於我，譬如有啲人咧以為我去演講啦，或者去講 talk 嘅時候咧，我企喺台上面，好多人以為我係3嘅。咁其實我係4嘅。咁個狀態有咩唔同？特別你係做形象顧問啦，更加容易俾人哋誤會係3仔啦。係啦，我最好笑，我第一次上9型人格嘅時候，個度我話俾佢聽，即係佢好多紙牌擺喺地下俾我哋揀，即係嗰啲 language，你覺得邊一個似你自己？咁我剔出嚟係4，但係竟然個導師話你唔係。後來佢話俾我聽，個導師話俾我聽係3。咁所以其實我覺得有啲導師都唔係咁有料嘅。咁但係我當年咧，我係跟 Helen Palmer 上嘅。嗱，各位聽眾，邊個係 Helen Palmer 咧？Helen Palmer 就係美國咧呢個9型人格之母啊，差唔多近代啊嚇。咁另外一個就係男嘅嗰個，我唔記得佢個名叫咩名。咁係佢兩個叮當碼頭嘅。但係 Helen Palmer 咧，基本上咧係佢好犀利嘅，因為佢兩個師傅，一個係禪師嚟嘅，另外一個咧就係個大學嘅心理學教授。所以 Helen Palmer 佢個體系出嚟嘅9型人格咧，係非常之即係既 spiritual 好靈性，亦都係好 scientific 好科學化嘅。我跟佢，我係親自跟佢學嘅。咁啊 Helen 同我講，佢 Esther 你係3，仲係3.2添。我唔解釋咩叫3.2啦嚇，連佢都估錯啊。咁我就以為自己係3好多年啦，跟住係好多年之後我先發現，原來我係8仔嚟嘅。咁所以即係話唔好諗住大家上網可以 check 到自己幾號啊，或者你跟個大師咧就可以知道幾號，係唔得㗎。因為你揾幾多號，揾到自己號嗰個號碼嗰個旅程咧，已經係你個人成長嘅一部分嚟㗎啦。係啊，咁後來我發覺，即係我都以為自己3咗好耐㗎。咁但係因為如果我唔知，我唔睇你啲眼神，我都估你係3啊。係啊，其實嗰陣時候我嘅工作係好需要經常演講啊，經常要企出嚟啊，經常都要着到好 formal 啊，即係好成套 suit 咁樣樣啦。係咯。咁所以好多人以為我係3咯。但係其實我好憎着 suit 嘅，好憎嘅。即係我而家就算而家我着 suit 咧，都係好非常之間唔中先着嘅啫。咁我好怕啲嘢綁住。後來我知道我自己係4之後，我就開始去界別咗。譬如如果喺個 stage 上邊咧，3同4嘅分別啦。3咧其實佢上台佢係好 draw， 佢係要注意力啊 attention。第二樣嘢佢要好 draw 咩掌聲。係啊，佢好 draw 注意力係啦，好 draw 掌聲嘅。咁4同3咧，就算喺台下，譬如好似王菲咁咧，佢好多掌聲都，佢唔理嘅。唔理㗎。對於我嚟講，我喺台上面，我覺得係咩安全，同埋好有自己空間。我唔使，我一落台，我好怕俾人逼嘅，好怕即係啲人走埋控我。我好中意喺個台嘅。其實喺個台，我覺得咧就仲容易過咧喺平時同人哋私底下嘅交往。係你因為同喺個台度個距離好遠啊。你8嘅原因，你喺台上面就係因為你 control 嘛，你可以控制係掌控喺你自己手上邊啊嘛。我唔知係咪掌控啊，但我就覺得好自由啊。係即係我覺得係。我反而唔係好中意喺個台下咧，同啲人即係譬如做完一個講座啦，或者做完一件事啦，啲人攏晒埋嚟問嘢啊，同你好熟咁樣啊，叫你陣去飲茶嗰啲，我就好怕。所以其實我諗我非常之需要有空間。係啦，但係我諗喺學9型人格裏邊，我自己覺得最重要嗰樣嘢，唔係睇人哋係幾好，係睇自己幾好。同埋尤其是細路仔係學識點樣同自己相處。即係你要知道你自己係4號啦，原來你需要空間嘅，你就唔好排得你嘅工作好密。以前我嘅工作我係排到冇空位嘅，因為周圍嘅人話俾我聽，你做嘢應該要勤力，即係譬如我媽話俾我聽，你應該要勤力噶嘛，你先揾到錢噶嘛，同埋你做嘢你應該係要咁噶嘛，咁你應該係啦，你就會咁啊，咁好啦，就會喺個社會觀念或者係一般人話俾你聽嘅情況之下，你嘅勤力係點？因為但係你唔理解自己，你就會壓到你自己好扁啊！咁所以當我學咗9型人格之後，慢慢去再了解自己，原來細路仔需要空間嘅，佢需要自由。因為你4仔咁多感覺嘅時候，其實你需要個空間同時間去消化噶嘛。同埋佢需要創造啊！咩叫創造啊？創造乜嘢啊？佢需要一啲嘅空間去了解自己，同埋創造一啲嘢出嚟。因為你睇4咧，佢本身好多都係 artist 嚟嘅。係啊，好多藝術家㗎。係啦，所以我自己。後來我揾啱自己一條路，就係我做化妝嗰個行業嘅時候咧，我好開心嘅，因為可以接觸好多顏色啊，好多色彩啊，有好多嘅創造嘅時候，自我表達啦。係啦，好多喺好多雜誌啊，睇好多靚嘅嘢嘅時候咧，好滿足到自己咯。咁變咗
我就覺得四號仔點解我成日都話喺九型人格裏邊，四號仔係要特別要去學識嘅係了解自己。嗱，我平時都有教九型嘅，但我九型我就專攻銷售法嘅，因為我做 sales 即係做 selling 噶嘛以前嚇。咁咧好得意嘅，你點可以識別一個係四定係唔係四咧？我覺得四仔係非常容易識別嘅，我都唔明你個老師點解問錯，點解會搞錯咗？就係你問，即係譬如一班人啊，咁我就會通常問一個問題就係啊，如果咧我咧就係你嘅阿家姐。假設 OK，我同你好熟嘅，好 close，由細玩到大，咁我就同你講阿妹啊，阿家姐咧最近咧中意咗個有婦之夫啊，咁咧佢咧就話佢同佢老婆咧冇乜感情噶啦，佢話佢好愛我噶咁你就通常我問下四仔點睇啊？你中意咪得咯？嗱，大家聽到未啊？佢係第一，阿 Carol 係不經思索嘅就你中意咪得咯但係其餘嗰8個 number 咧，通常都會係。做乜你咁樣樣嘅啫？點解你中意人哋嘅老公嘅啫？有咩將來啫？佢話中意你啫，佢呃你嘅啫。然後特別三仔好大反應，三仔就係嘥時間，冇回報嘅，又唔可以坐正，又唔可以分佢身家，又冇嗰個即係名分，做咩要跟佢？三仔好現實噶，其餘咁多個 number 都會係最好唔好啦，即係比較即係點講啊？溫柔啲嘅就最好唔好啦。唯獨是四仔，我問每一個四仔，佢都係咁講噶。咁啊？最多會問多2句就係，咁你係咪真係中意佢啊？咁佢係咪真係中意你啊？咁你開心咪得咯？係四係會咁答嘅咋？因為四仔喺感情世界裏邊其實好大愛嘅，即係同埋冇嗰個 boundary，即係你冇一個 limit 就係乜結咗婚嘅人唔愛得嘅咩？咁樣即係其實四仔好大愛嘅，大愛到嗰個程度就係話，其實佢未必係為咗名啊，為咗利啊，為咗錢啊，佢真係為愛而愛嘅。OK。咁但係所以四仔喺感情嗰一部分又好大鑊，好易受傷害嘅。咁亦都會容易傷害人啦，係嘛？容易傷害人啊？因為我發覺咧，唔係四仔反而唔係容易傷害人，四仔肯犧牲㗎。但係因為我發覺咁多四咧，唔會有一個會話人哋結咗婚你就唔好黐埋去啦，你唔應該破壞人哋家庭幸福。通常唔會諗呢樣㗎。佢唔會諗，但係佢會選擇退出嘅，係嘛？係啊，所以四其實佢你可能譬如如果三，佢可能為名為利，佢會扯住咯，佢會唔放咯，同埋佢甚至有機會破壞咯。三唔同啦，三就直頭係見到好嘅搶啦，你唔好你俾我搶到，你唔好睬咯。咁即係下面嗰啲好唔健康嘅三啊，即係唔係講緊一般嘅三。但係四嘅話咧，其實佢會因為幾沉溺咗喺愛嗰一部分，同埋佢可以個底線去到好低嘅，個底線去到好低嘅。咁所以其實佢被傷害會多啲嘅。所以咧，如果你要揾人傾心事咧，幾多號咧？梗係四啦。係四仔可以唔講嘢，淨係聽。淨係聽，同埋四仔好得意噶。你哋四咧係唔批判嘅，即係無論嗰個人講啲嘢幾離譜啊，或者你覺得即係婚外情啊、父女戀啊、母子戀啊、子弟戀啊、乜戀物戀啊、同性戀咁又未至於，即係我諗都有啲理性嘅。四咧就會咧，通常啊，我唔係講全部啦，係大海汪洋咁包含，即係佢唔會話係乜你咁㗎，即係好少會批判咯。佢會聽會明白哦咁樣，咁。佢會明白嘅，但係都有陣時都即係睇下你狀態，都會叫你小心啲嘅。小心啲啫，如果三仔就會啡你㗎啦嘛，你有冇搞錯啊？你大你幾多歲啊？或者你大人哋幾多歲啊？你搞埋啲咁嘅嘢，你咪傻，即係咁樣樣咯。係咯。好，咁我哋咁你呢種嘅感覺啦，咁但係嗱咁講喎，唔代表四係冇呢個成就嘅喎，其實四係可以好大成就嘅喎，因為隔離係三啊嘛。係，所以其實四如果我覺得啊，學九型人格有一樣嘢就係頭先我講過啦，你對自己了解啦，最主要就唔係我嚟判你係邊個，佢係邊個。第二樣嘢就係學識唔同嘅型格嘅人咧，佢哋嘅優點點樣你要學嘅，即係譬如可能好似你阿 Esther 你咁啦，你去銷售學，你都係睇到每個人嘅性格係點，所以你可以針對可以幫到嗰個人自己成交啦。咁但係我諗最重要就係你要，譬如可能一個家庭裏邊都可能有唔同嘅型格啦，可能你嘅小朋友都有唔同嘅型格，你嘅伴侶啊，你嘅即係家公家婆都有唔同嘅型格啦。其實我覺得學九型人格就係你知道乜嘢人嘅性格嘅，咁你咪知道原來佢咁嘅表現，佢咁講，佢唔係想傷害你嘅，即係可能8號仔佢有陣時佢講一啲嘢一句就到掟㗎啦，即係得到正。有陣時8號仔對住4號仔有陣時
四號仔如果比較唔健康嘅狀態，就會覺得我有受傷害。咁但係其實原來8號仔冇嘢。如果你理解8號仔係點嘅時候，8號仔係咁噶啦。佢講嘢佢就係好直接好直接，好精簡一句。咁但係你啱聽就啱聽，佢唔會理你聽唔聽得到。但8號仔佢係好我哋叫好攬人啊，即係話好有嗰種媽媽嗰種咁大家姐係啦，大家江湖大佬係啦，嗰啲咁嘅風範嘅時候，你就會你明白就係如果我屋企有個咁嘅人嘅時候，你會比較明白，你就會比較包容咗佢嗰句説話嘅傷害性就會冇咁大。咁我覺得喺成個過程裏邊，呢樣嘢係我學咗9型人格之後，開始明白我點樣同自己相處，點樣同聽人哋嗰啲説話咧，令到自己冇咁受傷害。先 protect 咗自己先。尤其是我哋4號仔，我自己就好中意9型啊，因為就算我過去嗰20年啦，狂上堂咁滯啦，即係上咗好多堂。9型咧係我覺得係最好用嘅，無論係親密關係、親子關係。其實我去學嘅時候咧，就純粹因為我仲做緊投資，咁我就想了解呢一個性格分析咧，就擺喺我銷售嗰方面，同埋將呢一個學問咧，就教我哋團隊嘅啫。咁然後所以點解我專攻銷售咧？但我後來發現咧，用喺其他生活嘅各範疇都係好正咯。係㗎，因為就係講翻頭先，我哋今日講主要4號仔啊嘛。咁4號仔其實因為佢好易受傷害。太敏感，有好多人講一啲説話咧，無論邊個型格講啲説話咧，佢都會覺得唉死啦！佢係咪針對緊我咧？係咪講緊啲咩咧？咁所以其實當4號仔去了解喺學9型人格了解自己之後咧，其實佢去學嘅就係佢知道其他型格嘅人係咩人，佢哋嘅 language 係咩 language 嘅時候，其實自己落咗一個我哋叫做好似軟墊咁啊，嗰啲説話冇咁啄得到自己，呢個就已經係一個好好嘅保護罩。因為4號仔喺愛嗰個環境裏邊，佢係點都選擇去信嘅。OK 好，咁我哋咧暫時停一停。其實我哋今日唔係講9型人格嘅，不過就講咗好多，我哋想由9型去講呢個抑鬱症呢樣嘢嘅。OK， 我哋陣再翻嚟，我哋休息一陣間，翻嚟再講講好冇？好啦，又去到我哋第2節啦 ，Carol。咁其實咧，當時你點樣即係咩原因令到你有抑鬱症咧？同埋係點樣嘅咧？個中喂，其實有咩原因我都唔係好知喎。不過我諗我即係好似你話齋悲情浪漫。我諗翻我細個好細個嘅時候，我都已經係咁嘅，即係啲情緒好容易會突然間就會嚟㗎啦。即係譬如可能我自己有2個妹妹啦，有細佬啦。咁可能我好細個，我幼稚園嗰時，我媽媽陪我妹玩下，突然間咬咗我一啖，同我玩啫嘛，咬咗我一啖下巴仔，咁我就捐咗落床下底。咁佢哋就喺床上面玩，咁我就喺床下底嗰度就已經喺度唔開心噶啦，就喺度諗點解佢哋可以繼續咁開心，點解唔理我嘅？佢唔會知道我唔開心嘅咩？即係佢會係咁喎。咁細個好細個嗰時候。即係你講緊小學，可能係講緊1年班、2年班嗰陣時候，即係你做錯嘢，阿媽咪以前梗係打㗎啦，先得人 fit 到你。我哋個年代梗係 fit 你㗎啦。係啦，咁跟住我就望住我街，望住條街，我住21樓㗎嘛，望住，如果我死咗就好，你哋會唔會關心我？係啊，我死咗就好啦，你死咗都唔會記得我㗎啦。即係細個已經悲情浪漫呢啲咪就係。所以其實你問我哋，我諗我哋呢啲即係嗱。我諗即係所有型格都係應該係 born to be 佢個骨幹係點啦。但係可能係我哋生活裏邊好多應該唔應該，或者教育裏邊先去產生到好多唔同嘅嘢，去遮蓋咗我哋最軸心嘅樣。但係即係你諗翻，如果你仲記得嘅話，你諗翻你好細個嘅時候，你就會知道嗰個就真係你啦。因為嗰啲你冇咁多污染啊嘛。咁我諗。好細個我都已經個情緒好容易，因為一啲好小嘅事都已經好唔開心，係啦，會好容易牽引都唔開心。同埋我諗好細個我都已經覺得我有一啲抽離感嘅，okay. 就係會覺得即係譬如一家人一台食飯嘅時候咧，我覺得我同佢哋會唔同嘅，我同佢哋會覺得有距離，我會覺得就係點解佢可以咁開心？點解我硬係覺得有啲唔，我硬係覺得同佢哋格格不入咁嘅。係噶，4仔有呢種感覺，經常覺得自己同個世界啊、同屋企人啊、同啲朋友係格格不入嘅。係 always 由小學都已經係咁嘅啦。係咯。係啊，小學
中學都係，不過還好，因為中學我有啲同學係幾錫我嘅，咁所以都屬於幾 protect 到我咯。好啦，咁我哋向前翻啦，OK。咁你去到你真係知道自己抑鬱啦，有啲咩事發生咧？知道抑鬱啊，同埋你唔記得咩發生咗咩事㗎係嘛？即係感情我創傷大部分都定係工作？係感情創傷多啲 OK 大部分都係感情創傷。工作你話有冇？有嘅，但係即係嗰個創傷唔及感情嗰部分多。但我想問下四小姐，你其實四四小姐嚇，其實咧愛情對你嚟講重唔重要啊？重要。因為我聽過有一個四仔咁講嘅，有啲 DVD 嗰度講佢就話，佢嘅一生就係做咩咧？等候愛情，然後跟住愛情嚟臨嘅時候點咧？享受愛情。咁愛情走咗之後點咧？等候下一段愛情。你係咪咁噶？同埋四仔好渴望係一段轟天地泣鬼神嘅愛情故事。啲普通嘅愛情故事係唔可以令到你哋真係有 feel 噶嘛？或者咁講，四仔係享受獨 special 嘅，即係獨特嘅。OK，咁所以可能一般嘅即係平凡啲嘅感情咧，未必滿足得到嘅。係啦，所以咪通常就會係婚外情啊、忘年戀啊、父女戀啊、母子戀、子弟戀咁樣樣咯。係呀，咁啊，雙性戀咁樣。嚇，咁我唔知喎呢個。咁但係就即係我好肯定我中意係男人嚟嘅呢樣嘢咋。但係我諗感情嗰部分傷害係大啲嘅。咁然後最嚴重嘅時候你點樣樣啊？發生咩事啊？當然試過自殺啦，係啦，都好幾次噶啦，仲好幾次添。係啊，好幾次，但係次都死唔去啫嘛，好好笑喎。但你係想死定係你真係尋死㗎？真係尋死㗎，即係你不過我成日都覺得因為四仔有個特徵㗎，就係成日想死，即係有啲四仔你唔好緊張，你聽到佢成日話想死，其實佢想㗎咋，但係即係佢覺得死呢樣嘢好，佢哋都浪漫化呢樣嘢，但係有啲四唔健康，同埋佢自己本身抑鬱嘅時，佢真係會死㗎。我會嘅，即係我又真係唔係我想，當然想嘅次數係多到比其他8個 number 多嘅，多不勝數啦。咁但係你話真係死，真係試過幾次嘅。咁我還好，我身邊真係朋友多。我亦都有一樣嘢就係我死之前我唔知點解我都會揾下朋友嘅。咁所以其實都會有人嚟救我嘅，係啦。咁但係我諗。最重要嗰樣嘢係我自己會睇到嘅係可能而家有信仰關係啦。我 play back 翻睇翻自己以前嘅係因為我覺得每次死唔去都即係我覺得上帝有啲嘢係要做嘅。但你嚴重嗰陣係點樣樣？我真係掉爛過隻玻璃杯咧，揸晒喺手咧，隻玻璃杯碎晒，所有啲玻璃碎晒，我揸晒喺手咧，出晒血咯，一滴血都冇喎。嚇點解啊？我點知點解啊？真係唔知喎，即係我 play back 翻係真係奇蹟嚟嘅喎，係碎到係好碎嗰啲玻璃。同埋我記得你話你嚴重嗰時候，直頭入咗廠咧，要人哋俾嗰啲衫，即係嗰啲白色衫咧綁住晒咁嗰隻你着。發爛渣啊嘛，梗係綁我啦。但係我嗰陣時係唔長醒嘅，即係我係喺醫院，因為我飲過飲咩咧？飲洗頭水都其實我同大家講洗頭水係唔會死得嘅，OK。咁啊，即係洗頭水。滴露係咪真係會死㗎？我都唔知。我哋唔係教人自殺嘅，蘇啦，我哋唔好去嗰個方向。但係總之我溝咗幾樣嘢飲，我都唔記得飲咗咩啦。咁但係專湯力咁樣，例如係啦。咁啊，跟住飲完之後，跟住入去洗胃啦。洗完胃之後，其實係唔想醒嘅。即係我聽到醫生講咩㗎？即係醫生同我媽講咗佢都幾麻煩喎。即係佢都即係未過危險期點。但係我聽到佢講咩？但係其實個意識上邊。係我自己唔想醒嘅，咁但係當然醒咗之後發脾氣啦，因為嗰段感情咁發完爛渣之後，即係啲人見我發脾氣發到掉嘢唔綁實我，咁嗰時就會好清楚知道啦。自由好緊要嘅，即係乖乖地嗱你冇咁癲，冇癲到咁嘅方向，冇癲到咁嘅方向，唔係就俾人綁住喐都喐唔到噶啦，仲猛整啊！係啦，即係呢個即係我就會睇到我原來好需要空間同自由嘅。咁同埋亦都試過即係掉爛咗一啲瓷器啊，戒手又係戒唔到啦。
咁所以好多次，不過後來到後期真係想即係上邊有人眷顧你喎，有好佢眷顧。揸玻璃又唔見血，戒手又唔見血咁樣。 37樓要攬咗兩隻腳出門口，攬咗兩腳出窗啊！唔係我死黨攬住我，就真係咁先㗎啦。即係所以其實我覺得上天咁個天有嘢要你做啊？係有嘢要我做嘅。點解阿張國榮又咁樣？咁你又咁樣？我坐喺窗邊嗰時候，我真係知道張國榮點解會死嘅。即係你去你到覺得係咩？生無可戀，嗯係冇嘢值得去留戀。譬如我當時即係嗱，我爸爸媽媽當時未過身，同埋而家爸爸都仲喺度啦。OK，多謝你更正啊！即係咪你翻去你俾你爸揼你，唔關我事啊！我媽嗰陣時候，其實我嗰陣時喺度諗，雖然我又大啫，即係我細佬妹喺度都照顧到我爸爸媽媽啦，咁都唔使我噶啦。即係你會覺得自己係完全喺個世界上唔重要嘅。咁同埋咪頭先講樣嘢啦，自我價值好低咯，低到你自然覺得唔重要。自我評價過低啊，譬如覺得個世界冇你都得啊。你個公司你做咗幾多嘢都，你覺得都唔需要你噶啦。你過往做咗幾多成就，你覺得啲人會唔記得你嘅，算啦。咁即係嗰一刻，我真係有諗過跳嘅。但係我就坐喺窗邊，淨係喊，同埋飲住杯酒，足足喊咗一個禮拜。一個禮拜講唔到嘢。非必要電話唔聽，咁但係點解嗰陣時會走得出？即係我有個有個朋友就係10年冇見，佢打嚟只係真係我覺得係真係上帝眷顧。點解？即係佢10年都唔揾我，一揾我係有啲事要揾我，但係一打嚟嘅時候係聽到我把聲，完全係兩回事，係講唔到嘢，表達唔到自己。平時講嘢 bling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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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噶嘛，而家咁咯，例如係啦，但係嗰陣時係咁我就講唔到。你聽個電話咪好咯，算。咁但係聽完電話之後，佢話我聽到好似有啲事喎。咁我話係，跟住佢咁我就淨係喊。咁跟住佢話唔緊要嘅，我有啲朋友都嘗試過係咁啊。佢好 calm。佢話我有啲朋友都試過係咁。佢話咁你想唔想俾人幫啊？呢個問題問得好好。咁我話OK。佢話咁嗱，我揾一啲人幫你啦。咁你等我電話喎，你一定要聽我電話喎。咁跟住冇幾耐，佢就再打嚟。嗱，我揾咗明愛，揾咗社工，佢一陣會打俾你噶啦。咁嗰時已經成個禮拜冇出街冇成。咁嗰日好少少，其實嗰個好少，所以我肯聽電話。第二樣嘢就係嗰個成個禮拜都冇乜點食嘢，食唔到。嗰段時間係瘦得好緊要，瘦得翻我咁高，我瘦得翻90幾磅。你有5尺5尺6 OK 係啦，但係我瘦5尺6 90磅咧，就算係名模都係太瘦啦。98度啦，但係嗰陣時 keep 住嗰陣時都係104度，但係跌得好緊要。嗰陣時係食唔到，即係譬如嗰個情況係你望住前面碗嘢好想食。其實100幾5尺6，除非你 model 嘅啫，如果唔係就其實太瘦嘅都。係啊，但係嗰陣時係咁上下，因為我新陳代謝真係好快。唔係喎，我之前食好多嘢都係104嘅啫喎。咁而家先肥咗，而家先120零嘅啫。但係嗰陣時係想食，但係食唔到。你係去到個喉嚨好似有個關卡住咗，你望住吞唔到嘅。咁去到嗰日我都叫做可以出得到去。咁後來社工打電話嚟，佢就同我傾咗一陣偈。咁跟住後尾我就揾我朋友。咁我同我朋友講，我淨對住我朋友喊，我就話社工打俾我，佢話好咯，有得醫咯，咁你咪醫咯，咁即係我朋友幾句啫。不如我哋講你嘅社工，佢後來點樣幫到你啊？因為你四仔咧好中意講感覺嘅，佢可以講感覺講1個鐘頭。我講唔到嘢，佢去到嗰陣時都咁跟住你個社工朋友個社工只係喺電話度，佢喺電話度同我傾咗幾次，傾咗大概3次到啦。咁佢話你想唔想嚟見下我哋啦？我話都可以嘅。咁但係明愛有一樣嘢就係佢真係分區嘅，即係嗰陣時我因為住喺我住喺牛池灣，咁所以其實我就分翻去喺黃大仙區嗰個明愛嗰個中心。咁都去到嗰陣時候，個社工佢最後同我講咗一樣嘢嘅，我好記得嘅。佢話我希望10日之後你再翻嚟見我哋嘅時候，我希望你真係會翻嚟。咁嗰陣時我真係駁唔到嘴啦。見咗3次之後，我先識駁嘴啦，即係開始好啲啦，個人即係鬆啲。佢即係因為佢用好多唔同嘅角度去睇翻我自己嘅。其中有一樣嘢我記得佢問過我嘅，佢話佢話你既然呢個狀態已經超過成10年㗎啦，
即係你已經好細個已經有嘅話，你點形容？點用一個形容詞去形容你呢個狀態？咁我話我 buddy 咯。咁佢話幾好。咁佢話如果係咁嘅話，咁你就唔好將佢孭咗喺你嘅背脊，你就將佢擺喺你側邊。OK， 係啦，即係等佢同你一齊行。OK， 因為其實呢樣嘢已經係走唔到噶啦。咁但係當我去理解咗呢樣嘢嘅時候，我就開始慢慢明白就係，好，如果佢係我 buddy 嘅話，有朋自遠方來，我就招呼下佢啦。咁所以我就嗰陣時學識放低一啲嘢啦，就係譬如當嗰個狀況嚟嘅時候，咁好啦，我就推咗啲 appointment。嗰個狀況係指即係你又覺得情緒係啦，又情緒啦，又唔想做嘢啦，又成。以前我咪咁啊，我睇咗我 schedule 有嘢做嘅，我就要夾硬嚟就要出去做，咁就個無論身體狀況、精神狀況都負荷好大嘅。咁但係嗰陣時我既然係咁嘅，好啦，有朋自遠方來，咁就招呼下佢啦，咁就喺一個安全嘅環境，最安全就屋企噶啦，咁咪俾自己同佢一齊咯。如果唔係嘅，你就會覺得好似成日有隻鬼咁走出嚟跳出嚟嚇你咯。即係你又嚟啦，死啦！我又要做嘢，又好緊張，你又即係我就好不安啊！成個人嘅狀態。咁既然係咁，反正個狀態都唔係一個好嘅狀態做嘢嘅時候，我就俾自己安靜落嚟。咁咪佢就好得意嘅呢種狀態就係、當如果你好安靜去，即係俾自己去 calm down 去喺間屋度，或者做一啲你自己hea 下又好，行嚟行去又好，或者睇下電視睇下書又好，或者整下嘢食又好，簡單啲嘢都得噶啦。你唔好整得好複雜，俾你自己休息嘅時候，佢走得好快嘅。咁下次再嚟嘅時候呢，佢又唔會嚟得咁密嘅。呢個就係上次我哋上兩集啦，我哋阿張德芬老師咧，佢講其實阿張德芬佢亦都係有呢種狀況，就係佢好多情緒，同埋佢對於佢自己講，佢就對於痛苦咧，佢好敏感。咁而初咧就即係對有覺得咁痛苦嘅時候咧，會好耐嘅，會留低好耐。係啊，但係後來嗰就發現。因為佢抗拒啊嘛，你抗拒痛苦，你覺得你唔應該痛苦，你唔想痛苦，因為佢痛苦呢個感覺阻住你做嘢啊嘛。咁但係佢後來就係唔好啦，我就 welcome 我歡迎呢個痛苦，冇錯，我就去面對呢個痛苦。點解會咁痛苦咧？甚至點樣做咧？就係你幫我講埋先，然後跟住咧呢個痛苦咧就越嚟越快走啦。即係以往可能幾個禮拜先走，跟住就幾日，然後跟住可能幾個鐘頭就已經走啦咁樣樣。會快咗。仲有一樣嘢就係話，當如果真係你好痛苦嘅時候咧，我會去做一樣就係，我會聽一啲好 sad 嘅歌，令到自己咧喊得到出嚟，令到個情緒抒泄到出嚟。我有一餅帶啊，係我錄低呢啲即係美國嘅Oprah Winfrey 佢有一集咧係好感人嘅。有時我會發覺咧，耐不耐咧，即係你知城市人都有呢樣嘢，就係個胸口好悶啊，覺得自己好似唔開心，但係又諗唔到咩原因，咁我就會播個餅帶噶啦。因為個餅帶咧一睇咧就會，佢其實唔係悲傷嘅嘢嚟嘅，係啲好感人嘅嘢嚟嘅，即係佢個能量咧唔負面嘅，正面嘅。但係因為佢太感人啦，就令到我啲眼淚咧就出到，咁所以我耐不耐我都會睇下個餅帶。所以有時候我都會同有啲朋友分享一樣嘢，就係話唔好去忍你嘅眼淚。係啊，唔好忍眼淚。上帝去創造我哋咧有眼淚，原因就係愛嚟清洗我哋嘅靈魂，清洗喺我哋眼裏邊嘅塵埃，令我哋將來睇條路睇得更加清，同埋清洗我身。英文好中意講啊，眼淚咧係神俾我哋嘅禮物，所以可以用嘅。大家係啊，所以以往就係成日有好多唔應該，就係話當你做嘢唔應該喊。但係當如果你係一個狀態唔好嘅時候，你個心裏邊好翳悶，但你又要逼住面對群眾，你又要話俾自己聽，我有裏邊有情緒，我唔應該係咁嘅時候咧，喺嗰個狀態嘅時候咧，發覺。當有啲人唔小心，尤其是我哋細路仔啊，有啲人唔小心一句説話一篤，嘣，咁我哋就會爆，就會響咁你就會覺得好唔開心，更尷尬，同埋即係就會發脾氣，用發脾氣嚟掩蓋咗嗰個狀態。咁所以其實點解應該正同發脾氣咧？好多時候都會牽連一齊，就係躁狂啊，係啦，就會即係我哋講緊係有啲我哋叫遮醜啦，同埋有啲即係你唔想面對一啲情緒。然之後你有一啲嘢就去遮蓋咗咯。我覺得所以笑都係㗎，有啲人咧係又笑，唔係又笑，狂笑都係㗎。咁我就發現咧，抑鬱症嘅時候，我自己抑鬱症嘅時候咧，就我俾一個禮物俾我自己。就係如果我想喊，無論我喺咩場合，我都會喊。
咩意思咧？即係話你知城市人啦，同埋作為一個大人啦，你唔可以周圍喊噶嘛。有時喊，我有個朋友佢真係我覺得佢陰公啊！佢想喊，佢話喺屋企唔喊得。我點解？因為爸阿媽喺度，佢爸阿媽退休，咁佢冇耐之前俾公司炒咗啦，就其實好多情緒㗎，俾公司炒咗。咁佢就話：咁你點啊？冇啊，咪忍咯。我哋喺房喊得唔得？佢都唔得，喺房喊會俾阿媽聽到。如果阿媽聽到佢喊嘅話，會非常之擔心。咁我話：咁你落樓下喊啦，你唔好唔喊。咁我覺得其實抑鬱症有一樣嘢咧，好嘅咧就係即係唔係樣樣都好嘅嚇，有啲好嘢嘅，即係唔係樣樣都唔好嘅，有啲好嘢。就係我覺得我哋就變得更加要曉得照顧自己。唔到你唔曉得，譬如話往常你會做嘢 OK， 幾唔開心你都會做嘅，幾唔舒服你都會做嘅。到有抑鬱症嘅時候就係唔得啊，做唔到就係做唔到，唔可以做。情緒嚟嘅時候，平時正常嘅話咪抑壓啊。但係有抑鬱症嘅時候冇得抑壓，你想喊就喊，要發爛渣，根本係唔到你即係佢控制咯。嗰陣時因為已經滿啊嘛，係啦，滿晒啦基本上。所以頭先你問一個問題好好，就係即係我要死咁多次啦，點解後來會 shift 到呢樣嘢出嚟唔死咧？就因為有一次我有一個朋友，佢係即係佢係佛家嘅，OK，佢同我講咗一樣嘢，佢話 Carol 你唔好以為死咗就一了百了咁啊！我話係㗎，我諗住死咗就一了百了，最好鬼都唔好做啊！即係灰飛煙滅添啊！咁唔好再咁痛苦。係啦，唔好咁痛苦咯！真係我即係連鬼你都唔好俾我做啊！咁跟住你又想啊！佢真係咁講，佢真係咁講你又想啊！你又想啊！佢話有時自殺啦，你知唔知喺佛家裏邊講就係如果你自殺嘅話咧，你點死啊？日日要死一次啊！咁啊，不斷重複啊！哦，咁重複到幾時啊？冇得重複，永世都係咁樣樣。我話痛一次仲唔夠啊？仲要次咁痛，日日咁我唔死咯。係啊，咁我唔死。我就嗰陣時開始決定，咁我唔死咯。黐線，你死一次就諗住一了百了嘛。其實好多啲瀕死經驗，有瀕死經驗嘅人都講過呢樣嘢，就係其實啲意外死咗或者自殺死嘅人咧，佢去到某個地方遇到一啲高靈啦，即係嗰啲我哋叫高靈係咩啊？即係啲比較High self 啊，或者天使啦，你當係都會問佢一個問題就係：咦喂，你翻唔翻轉頭啊？咁有啲揀翻轉頭，有啲唔揀噶嘛。咁自殺係其實無論係任何宗教都會覺得唔提議你咁做啦。除咗真係重病病得好陰功、好痛苦嗰啲，就可能唔同咯。呢個我都唔知啦，我哋都未去到嗰個咁嘅街景啦。係啊，所以我自從嗰次之後，哎呀唔好搞啦。咁就唯有面對啦，係嘛？係㗎，即係咁。我尤其信咗基督之後，我就會覺得上帝要我落嚟呢個世界，有啲嘢要俾我學嘅。咁尤其最近喺 Facebook 睇咗一句説話，我覺得睇完之後我會心微笑。佢話上帝咧，佢話要帶啲人嚟呢個世界嘅時候咧，都要咬佢一啖嘅。嚇，咬佢一啖，咬一啖，令到佢有一啲有啲即係缺陷啊，即係或者係啲即係不完美啦。OK，咁但係咧。如果四仔有兩啖，係啦。佢話點解？因為原來咬得你越大啖咧，佢就好似當你蘋果咁，你就越芬芳。咁我就喺度笑，我就回應：咦，咁我都應該咬得幾大啖喎？係咪？咁其實我會覺得每個人嚟到呢個世界有嘢要做嘅。咁我又而家睇好多事，我會覺得係一份功課咯。而呢份功課，我覺得唔係交俾人咯，係交俾上帝咯。咁我就會睇翻比較即係我開始明白以前有啲人點解成日都講就係要有赤子之心啊，要成日都要保持個心境上邊要好似小朋友咁。咁我就會對而家所嚟嘅好多問題，包括我而家做咁大 business 啦。咁以前我如果遇到咁嘅嘢，我就好大壓力、好緊張同埋好不安。你講緊廚餘啊？係啊，但係而家即係無論咩嘢都，以前我接大 project 都會有咁嘅情況。咁但係而家我就反而冇咗呢種咁嘅壓力。而家幾大嘅 number、幾大數字對我嚟講，冇乜好大壓力嘅對我嚟講。唔係我唔驚，亦都唔係因為我叻咗，而係我只係覺得好啦，咁上帝俾呢份功課我做，咁我咪做咯。好似小朋友寫字咁啫嘛，乖乖地寫好啲啊，寫唔好擦過，重新又要做翻，都係寫翻嗰頁好悶啫。係啊，係咪先？咁同埋即係點解要嘥咁多時間要重新再寫咧？係咪？咁不如就係做好啲，交個功課俾佢，佢收貨嘅，我咪可以有第二頁寫咯。咁當時咧，你即係有呢個抑鬱症嘅時候咧，你屋企點樣 support 你啊？我記得你曾經講過，你同你媽媽有好親密嘅關係㗎，同埋佢錫得你好交關。我媽係
我覺得我媽即係呢一世咧，即係一個好偉大嘅女人嚟嘅，同埋佢嚟到呢個世界咧，佢係我一個好嘅老師嚟嘅。佢嘅生命係俾我睇到，一個女人無論遇到乜嘢，要有幾堅強，同埋即係要即係嚟到呢個世界唔簡單嘅。我媽錫我程度係，我去到好 worse 嘅時候咧，我媽係唔識游水嘅一個女人，好驚水嘅。我媽呢一世都唔會着泳衣嘅人嚟。OK， 竟然有一次我去泰國，我失戀，我話我要泰國，我一個人玩。我媽二底仔跟我話佢話我自己俾錢我都要跟你去咁。唉，好煩。係咪？即係你個心諗就係好煩。一個人行開下，另一個人行開下有空間，你仲要喺度跟住晒。因為我媽驚我死啊。OK， 因為我媽好了解我，佢驚我死。咁所以佢去到泰國嗰時，咪有嗰啲笠住個好大嘅頭罩玻璃罩咁啊，着住件衫，圓碌碌咁樣，係啦，圓碌碌咁啊走落海睇魚啊，餵魚嘅。咁我媽竟然跟我落水啊，落水底啊！即係你係想像唔到咧，呢個人係冇愛係可以去到幾盡啊！真係可以去好盡嘅。翻嚟之後，其實我媽攰到笪咗喺嗰個酒店嗰度。係咯，佢唔識游水㗎嘛，肯定好緊張。你落到水底係咪？咁另外即係我媽喺我即係我信咗主之後咧，佢真係喺電話同我講句説話。佢話佢個女，佢話我都知㗎啦。即係你而家有咩問題咧，你唔會話俾我哋聽㗎啦。咁你都即係阿媽亦都幫唔到你幾多。佢話如果你你覺得返教會，你返去同多啲弟兄姊妹傾下咯，同牧師傾下咯。咁如果幫到你嘅，你揾佢哋傾啦。我諗你講多少少嘅對比就係因為你阿媽其實係信係拜神拜佛嘅，所以其實對於佢嚟講，佢講出呢一番説話已經非常之唔簡單。係因為佢非常之反對人哋信教嘅。佢又未至於反對，因為其實佢會覺得老人家啦，始終如果覺得佢死咗之後冇人裝香冇人拜神嘅，冇人拜佢，始終都係一件唔係咁開心嘅事。但因為佢愛你愛到佢叫你去啦，你即係你信你覺得開心就去啦。係，所以我最初我信主嘅時候咧，其實我最擔心嘅樣就係我點同我媽開聲講嘅。其實呢樣真嘅。咁但係我媽一個咁大嘅包容咧，真係令到我好感動。而且當我哋第一次即係我信咗主之後第一次去拜山咧，我媽真係話，即係我當然我啲妹梗係嘈㗎啦，搞錯啊，唔做嘢啊，唔裝香啊，你離晒譜啊！咁我媽就即係我即係嗰一下，其實我未上山之前已經諗到呢個畫面會係點，即係已經 struggle 緊㗎。但我媽一句説話，佢話你要做就做啦，家姐已經信咗教㗎啦，你做唔拜㗎啦，係啦。咁我哇嗰一啲嘅嗰種包容係即係令到我睇得到我媽真係好愛我。所以喺我媽即係過身嗰段，即係過身之前嗰半年咧，我留喺佢身邊，其實我真係覺得好好，因為我兩母女，因為我媽係三號仔嚟㗎嘛，所以我去到好嚴重嘅時候，其實我好逃避見到我媽，因為我哋翻到去咧一講嘢就係講唔夠幾句咧，俾佢問到好煩咧，我就又要走㗎啦。咁所以有幾年時間咧，我有一段幾長時間，我係成日都唔翻屋企嘅，成日都逃避我媽嘅。但係喺我媽過身之前嗰半年咧，我覺得同佢嘅關係真係最親密嘅。所以喺我媽臨死之前咧，我真係同佢講，我話如果真係有下一世嘅話，我希望我做佢阿媽。你可以照顧翻佢，我可以真係好好照顧翻佢。所以呢個係即係呢個同我覺得喺我同我媽咪嘅關係上邊，我會覺得慢慢當理解咗大家係一個咩人嘅時候，正如我頭先所講，你會聽一啲説話嘅時候咧，你冇咁尖鋭咧，你就會明白到三號仔就算我媽咁樣，佢哋嘅狀態就係其實佢想關心多啲，不過佢唔識表達佢個狀態就係咁。其實咧四仔去即係或者咁講啦，我就算我哋伯都係咁講啦，即係有時 break down 嘅死火啊，即係冧檔嘅時候咧，要揾人嚟做即係安慰或者傾偈咧，就唔好揾三啦最好，因為三仔咧係呢個成就型，同埋三仔係嗰啲叫做我哋high achiever 啦，即係高 getter 啦，即係點講咧？佢哋係要達成一啲嘢嘅，佢哋能量高。
同埋佢哋基本上咧就會問你點啊？你搞成點樣？你有冇去見工啊？有冇瞓覺啊？有冇食啱嘢？就對於我哋有抑鬱症或者我哋係即係唔開心嘅人嚟講咧，就好大壓力㗎。係啊，生個仔可以勁到咧，就係佢唔使問你知道啲情況，問雖然一路問啦，但係佢可以搞掂晒所有嘢，俾個結果你就得㗎啦。係啊，你搞咩啊？咁樣咯。但係我覺得有一樣嘢嘅，如果你嘅工作上邊會有一個3號仔係好嘅，即係譬如當你大家當然要好 understand 啦，就係你話俾佢聽你個狀態嘅時候咧，其實你可以將有一啲嘅工作重任咧係交咗俾3號仔，好佢可以好安全幫你搞掂晒。係啦，但係如果你要揾人去即係慰問啊、千祈傾訴啊，傾訴就冇千祈唔好揾係心。千祈唔好除非佢係一個好成熟、極之成熟，好似阿周華山博士咁樣，咁又唔同啦。係啊，即係呢樣嘢我諗係要即係有抑鬱症嘅人要好小心去選擇一啲嘅人去傾偈。我有陣時我都會同一啲朋友咁講嘅，就係當你有問題嘅時候，你唔好揾一啲好好嘅朋友去同你去解決問題。你要揾專業嘅人同你解決。OK， 因為佢哋冇咗好多嘅對你一啲固有信念啊，或者佢對你點睇啊，或者唔係好知道好多故事，佢會比較客觀。其實呢一個講法咧，我覺得係可以用喺任何嘢嘅。譬如你婚姻出問題嘅話，唔好揾死黨嚟傾啊；或者你嘅情緒出問題，或者你經濟出問題，唔好揾死黨傾啊。真係要揾專業人士嚟傾噶，因為死黨或者親戚嗰啲，有時真係幫唔到啲咩㗎咋。係㗎，所以我諗亦都有陣時有好多嘢佢哋。可能你講完俾佢聽嘅時候咧，其實你有陣時又會覺得好唔安全，有時四仔好赤裸啊。係啦，第一好赤裸啦，第二樣嘢就係死啦，佢會唔會話翻俾其他親戚聽咧？唔使啊！我最近就同一啲即係兩個好朋友咧，有一晚傾偈飲酒，我就咧因為好信佢兩個嘅，咁我突然間就講下講到好盡啊！我就突然嗰一日咧，因為我哋傾咗好耐偈，由朝傾到晚咁樣，我就將我成個人生好多嘅嘢全部一鋪過講晒俾佢聽。咁準？係啊，但係嗰次係真係傾偈，但我後來發現，因為對方乜嘢都冇講，對方乜嘢都冇講，淨係聽。對於佢嚟講，可能佢覺得啊，我俾你嘅禮物就係聽啦。但我後來發現，因為我講得太多、太赤裸，我亦都相信呢兩個人唔會同我講出去嚇。但係因為有時我哋人呢，即係你去到太盡嘅時候，你講得太多呢，嗰種突然間一種極度唔安全嘅感覺，係啊，係非常之唔好。所以有陣時候我都會覺得就係我信咗基督之後有一個好大嘅感覺就係，我有咩同上帝講好安全。因為以前實在俾人出賣太多，有時我哋細路仔好易受傷害，因為頭先我講過咧，好容易信俾人咬啖你都話傷心啦，已經係啊，咁又好易痛噶嘛。但係最好笑、最攞命嘅嘢就係如果你講呢樣嘢出嚟，即係就算你嗰時識得講啊，咁一年嘅你話你匿埋咗床下底，跟住你媽摷到你傻妹喺下邊做咩？跟住你話阿細佬咬咗阿爸一啖，跟住你哋冇人理我。如果你講呢樣嘢出嚟，唔係我細佬係我媽。OK，doesn't matter。全家都會笑咯，係啊，全家都會黐線嘅，咬啖都喊，你唔係啊嘛，就仲更加傷。即係有時譬如我哋發現啲，因為唔理解啊嘛。譬如話有時最慘係咩啦？就係譬如話屋企入邊有人抑鬱啦，甚至乎如果屋企人有人有精神病患者，仲更加攞命。但係就譬如話抑鬱症咁，然後跟住自己好慘噶啦。咁又通常如果你唔知自己抑鬱症嘅話，你就會好多責備聲音噶嘛，就會點解會咁嘅咧？快啲好翻啦，要做嘢咁樣。然後跟住你隔離嗰個加多句，好似你上次講啊，你嗰個某一個前男友就話：你必然係抑鬱唔抑鬱啫？你自己性格上衰格啫嘛。係啊，就傷到咧，真係嘔幾啖血噶啦。嗰句説話好似種咗粒種子落去咁。係好大鑊㗎，直頭內傷㗎。係啊，如果即係一個你自己咁愛嘅人，佢講佢咁嘅説話嘅時候，你就會覺得，咦，好似係真喎，因為你會覺得佢最了解你啊嘛。咁就會覺得係咪我沉溺咗喺嗰種情況，而令到我自己搞到自己咁呢？咁所以都幾大鑊㗎。即係如果你身邊有冇，即係你有一啲嘅你唔知道嘅話，你有啲人咁講咗啲説話嘅時候咧，尤其是細路仔係好易受傷的人嚟㗎。係啊，好啦，我哋又夠鐘啦，又要休息一陣間，跟住翻嚟第3節再講過。好啊。
好啦，去到第三部分呢，其實我就想講下點解今日呢個題目呢會入落去呢個 Woman Power 嘅系列呢。第一就係其實我哋女士呢，一般嚟講呢，就比較多情緒嘅，係㗎。咁再加上呢，因為而家抑鬱症係非常之普遍啊。基本你身邊我成日都覺總有你身邊仲有一兩個咯。係啦，總有一兩個咁，甚至乎譬如阿 Carol 而家咁成功啦，咁大個生意要做啦。譬如我哋自己八仔啦，以前都係曾經非常之成功過啦嚇。咁都會經歷呢一樣嘢嘅時候，其實好多人都會經歷。咁而我覺得喺個人生路上邊咧，有時我都會當我自己喺個抑鬱症嘅入邊或者係出咗嚟之後，我都會。唉，點解我嘥咗咁多年呢？點解會要咁樣呢？如果唔係咁就好啦。但係跟住我諗翻，其實喺個歷代咁多個咁多千年以嚟呢，好多成功嘅人呢，都係有各式各樣嘅精神病嘅。譬如拿破崙，拿破崙有呢個 schizophrenia。咩叫 schizophrenia 咧？就係呢個schizophrenia 係咩咧？人格分裂啊？唔係人格分裂，精神病嘅一種啦。林肯都有嘅。即係淨係歷史，因為以前冇咩呢個性格分裂啊、抑鬱症啊、躁狂噶嘛，咁佢就淨係得呢個 schizophrenia 嘅啫。schizophrenia 應該係精神病一種啦，輕微嘅就未知要入廠啦。但係林肯嗰啲直頭係嚴重噶。咁我就發現其實喺咁多千年以嚟咧，好多歷史嘅偉人咧都係有某程度上嘅精神病嘅。咦？咁我哋兩個都應該將來會好成功啊！而我想講嘅 point 就係話，其實我哋作為一個女士，作為一個領袖喺屋企啦，喺工作上啦，唔同嘅崗位啦，大家都要對自己有好多包容、好多愛。就係我點樣過到我自己個關呢？就係當我諗起阿林肯都有病，阿拿破崙都有病，仲有好多好多名我曾經睇過係佢哋有病，我就突然間覺得其實第一有病都可以做到嘢啦。第二就係有病可以醫啊。係啦，唔代表一切啦。咁就我覺得條路就好行好多啦。因為最重要，我覺得都係我哋有幾接納自己咯。其實我諗一個人成功，如果你問我睇成功呢樣嘢呢，我又覺得唔係喺工作上面嘅成就幾大。你問如果對我而家嚟講，去到呢一刻，我有幾成功？我諗我最成功嘅係我走出咗抑鬱症。但係你個筆啲仲會唔會耐唔耐嚟揾下你咁嘅？會，但係個頻率會低好多咯。低好多，同埋好短咯，嚟得好短，嗨下就走噶啦。係啊，而家嚇唔到我嘅。OK， 好啦，我哋既然講咗咁多有關於抑鬱症啦，喺入邊嗰種辛苦法啦，咁之後咧，我哋就講下有啲咩嘢可以醫啦，好嘛？都好啊。係啦，如果咪就係講一大堆嘢咁，即係話定係嚇人咁啊，唔夠噶嘛，係咪？咁我哋發現咧，亦都係咧，即係我哋上網啦，我哋自己親自經驗啦。咁有一樣咧，我就非常之唔贊成嘅。咁阿 Carol 都頭先我哋傾咗陣間，佢都話唔贊成嘅，就係食藥啦。我嗰時選擇唔食藥，原因因為喺媒體度我已經聽到好多嘅聽眾啦，佢哋都講過佢食咗一啲抑鬱症嘅藥之後，食得仲還好，食唔中仲差，同埋真係好似食咗傻仔丸咁嘅。咁呢樣嘢係我唔想，所以嗰陣時我見社工嘅時候呢，佢建議我去 refer 去睇精神心理醫生嘅時候呢，或者心理學家嘅時候呢，我界定唔到心理醫生同心理學家係咩。我都唔知喎，係你教我嘅啫喎。係啦，咁跟住我聽完之後，我唔食藥。我唔想要食藥。我記得你話有一種係傾偈，有一種係要食藥㗎嘛。係啦，心理醫生咧就食藥嘅，心理醫生食藥。心理學家咧，心理學家就傾偈嘅。OK， 傾偈嘅就好。傾偈就 OK 啦。OK， 咁其實你問嗰個心理學家係咪好叻，我又未覺得佢真係好叻。不過始終真係專業人士，佢會由好多唔同嘅角度咧去真係去同你傾。咁變咗佢會慢慢將你嗰個角度咧係拉闊咗，去睇嘅時候咧，你就會發覺原來個視型睇嘅嘢唔係淨係一個角度咯。咁同埋有好多嘢，譬如我尤其是感情嗰 part 啦，我社工我覺得做得好好嘅。佢講咗一樣嘢就係，其實Carol 你諗得太多，即係有陣時候我哋去愛，但係我哋又去諗到對方可能會受好多苦嘅時候，我哋就要諗埋佢嘅苦嘅時候咧，就自己好辛苦。咁佢話既然你愛嘅話，你就唔好諗咁多。你一係就自私啲 ，OK， 自己真係去愛就愛啦 ，OK，就唔好諗得太多。咁如果唔係嘅話咧，你個狀況更加複雜。好多謝 Carol 分享啦，我哋又翻嚟呢度啦嚇。咁咧，我都係唔贊成食藥嘅，除非就話你而家
聽清楚大家聽眾，如果你已經係見緊醫生食緊藥嘅話，請你唔好停啊嚇，咪就係你有咩事我負唔起責任㗎。而係我覺得譬如我以前個狀況或者係 Carol 嗰個狀況，因為我亦都聽過好多人咧同你講嘅一樣嘢就係去食藥，跟住食下有一日唔記得帶藥就出事㗎啦。就走去跳樓啊！小朋友10歲都會走去跳樓㗎，即係嗰個藥係基本上係治標唔治本㗎。咁所以後來我就發現，我就問咗啲即係專係做營養嘅朋友啦。咁我好彩，我嗰時我揾啱人啊！我問個朋友，我就因為佢呢位女士咧，真係都救咗我命。咁我就好抑鬱嘅時候，我就話我懷疑我有抑鬱症啊。跟住佢話：嘿，傻瓜嚟㗎！你點會有啊？你咁陽光。跟住收尾我話。佢嗱你咁樣你去食呢個維他命 C， 食大量維他命 B、C、鈣鎂同埋食嗰啲蛋白粉。咁呢個咧係各大嘅直銷公司都有噶啦。我哋唔係喺度賣廣告啊，你幫襯開邊間你就幫襯邊間啦。然後將成個身體嗰個化學嗰個 chemical 嘅化學作用咧扭翻正。咁跟住我就食咗2個禮拜到咧，就啲抑鬱就開始冇啦，減退。因為咧尤其是維他命 B 咧係一個我嗰陣時有讀噶嘛，咁佢係一個好嘅我哋叫 anti-stress 嘅 vitamin 嚟嘅。anti-stress 即係話佢係一個反壓力嘅維他命嚟嘅。咁所以其實 A 啦、B 啦、C 啦呢啲都係嘅。咁我就發現其實好多直銷公司都有嘅。咁然後跟住我就食咗2個禮拜，後來我真係多謝佢啊，因為我收尾我睇婦科醫生，咁我就懷疑我啲荷爾蒙唔平衡啦，所以成日都抑鬱啦。跟住我婦科醫生就話唔係咯，我睇你個樣你應該抑鬱咯。咁但係因為我呢個朋友佢話傻嘅，你邊度有啊？你去食呢個維他命 C 乜乜乜咁樣，咁我就食翻好。其實後來我先至發現，其實佢係因為佢有咁嘅經驗，佢將件事情咧輕鬆化，係啦，輕鬆化，咁以至到我都覺得OK 啦，我都冇乜嘢嘅。咁所以我發覺其實淨係喺營養嗰方面都好好啦。咁好啦，有咩嘢唔好食咧？酒咯，唔好飲酒，各位聽眾。係啊，因為你酗酒你係會沉落去嘅，會沉落去嘅。而且酒精有一樣嘢最麻煩，你 control 唔到佢嘅。係啊，佢會 control 你咯。係啊。係啦，咁另外咧就 cut 咗你啲 junk food 啦，即係你嗰啲薯片啊，啲炸物啊，炸雞嗰啲啦。尤其是有好多味精嘅，好多味精嘅，因為呢啲咁嘅我哋叫 junk food 啦，啲垃圾食物咧，只會令我哋嘅身體同埋情緒更加低落。但唯一一樣嘢 junk food 咧，就係我建議擺喺身嘅，就唔好食得太多。朱古力係啦。咁呢個大家都應該都會清楚㗎啦，因為 chocolate 咧朱古力咧，佢有一隻叫 endorphin 嘅即係荷爾蒙，即係安多酚啊。咁就食咗之後咧，你會有一種快樂嘅感覺嘅。咁當然啦，唔係大量啊，唔好大量啦。第二就係話朱古力呢家嘢咧都係會上癮嘅。係，但係你即係你袋住身，你當係以防萬一，譬如你突然間個情緒嚟，係啦，情緒嚟啦，係啦，不啲嚟啦，咁你就食少少。食嗰啲 dark chocolate 啦，黑朱古力啦，就會好啲嘅。係啦。好啦，第3樣嘢咧就係咧要見陽光。唔係 sorry。第3樣係見社工。如果你個情況係嚴重嘅話，就唔好自己頂啦，亦都唔好揾啲三仔啊，揾啲人即係啲親戚朋友嚟傾啦，揾一個真係專業嘅人嚟傾，好似阿 Carol 頭先話齋。係啦，同埋你一定有揾朋友嘅。係啦，即係你有啲朋友係可以陪你，唔係可以講好多嘢嘅。係啦，有種朋友咧就唔講嘢嘅，喺你身邊陪住咧就嗰種係最好噶啦。係啦，即係佢唔會批判你。係啦，陪你見醫生啊，陪你見住社工啊，陪住你就得噶啦。係啦，點解我哋咧有抑鬱症嘅時候會中意獨處咧？就係因為我哋啲梳化唔會鬧我哋啦，我哋啲雪櫃唔會駁嘴啦，OK 張飯台咧唔會夾你啦，所以我哋中意獨處啊嘛。咁如果有啲朋友係唔講嘢嘅話，其實喺隔離有一種支持都唔錯嘅。Okay? 第4樣咧就係 Carol 加落去嘅就係陽光。係啊，咩意思咧？因為陽光，其實你額頭一定要見陽光嘅，即係我哋好明白。有時我哋細路仔點成日都唔匿埋喺一啲好陰暗啊，即係悲情浪漫嘅地方。所以其實我而家揀屋咧，我成日都要間屋有陽光入屋嘅。因為你明知我哋間唔中就會呢啲情況嚟咧。不啲到又係啦，不啲到嘅時候你避唔到咁，你一定喺間屋裏邊，所以你一定要打開窗咯，同埋你有新鮮空氣，就係你。無論你落唔到街，你去唔到樓下行都好啦，你起碼見下陽光，俾太陽曬晒。行出個窗個露台。係啦，即係好似曬晒啲煤氣咁。係啊，冇咁發毛咯，個人。冇發毛。好啦，第5咧就係要飲水啦，同埋果汁，甚至乎橙汁添。點解咧？因為橙咧，如果我嗰陣時學香薰咧，其實橙啦、骨子嗰啲味咧係會令到人開心啲嘅。咁
既然有陣時候譬如有時你出街咧，你未必可能帶住維他命 C 喺身噶嘛，咁你可以行過果汁鋪咧，飲杯果汁。譬如你可能覺得胸口已經翳翳地悶啊，悶悶地嘅時候咧，你就要飲啲水或者飲啲果汁，你會令到嗰個即係一定最好係新鮮果汁啦。咁你可以令到個胸口冇悶嘅。OK 好啦，咁另外就係香薰啦。香薰就係玫瑰嗰類啦，或者骨子類嗰類咯。因為玫瑰尤其是係我哋講緊喺個心輪嗰方面咧，係你搽咗之後咧，其實你會好多嘅。我試過咧喺最嚴重嗰陣時候咧，嗰時就係又係啱啱學緊香薰啦，咁啊買咗支有機好貴嘅香薰咧。玫瑰梗係貴啦。哇！嗰時嗰支仲要有機，貴到爆啊！咁但係咧，使唔使過千啊？要啊，批發價都過千啊，仲要得幾秒咋，而家唔止咋。係㗎，因為我聽講話玫瑰花係好多磅都冇一滴㗎嘛。係，但係佢最重要一樣嘢，佢裏邊有啲 hormone 咧，佢可以即刻入你嘅神經線，所以就好快脆可以 tune 到你情緒。咁嗰陣時試過即係心口呢度淨嗰個好似個胃嗰度附近咧，淨係好似塞住頂住咁咧。咁我就用少少香薰咧，就淨揞住嗰個位咧，按住咧，好快鬆咯。好快，或者如果平啲咧，你可以買啲有機嘅玫瑰花水，去擺落啲水度飲。我記得有一次咧，我個膊頭好痛，痛到扯到行，就痛到係 function 唔到，我做唔到嘢嗰隻。咁我有個朋友同我講，佢就話：喂，你呢個膊頭痛啊，我幫你用香薰嚟整啦咁講。咁我嗰時我唔識，我就香薰都唔知咩嚟，即係啲香味嘅嘢。OK，佢話冇嘢快得過香薰㗎。係啊。冇嘢快得過香薰，你唔係啊嘛？跟住我見到誠意拳拳，佢話：我出嚟幫你整啦，我上你屋企整啦。咁人哋由荃灣嚟到我油麻地屋企，仲要上到嚟，仲要帶埋上嚟，唔收錢，你唔可以即係抗拒啊，係嘛？咁我好啦，你上嚟啦，咁都俾佢試下啦。哇！果然一陣間，我個成個膊頭嗰種緊係冇咗啊！係啊，香薰點解？哇，好 amazing！我覺得好神奇啊！香薰咧，其實嗰陣時我學嘅時候咧，老師你學過都有學過，但係我學得好淺啫。OK，咁但係個老師夠自救咪得咯。係啦，個老師就講過嘅，佢話喺美國咧有好多嘅治療方法咧，用香薰治療係快過傳統嘅醫療方法好多嘅。係啊，我覺得好 amazing，因為我試過針灸啦，譬如膊頭緊針灸啦，試過類似物理治療啦。但係原來香薰係好快啊！我點解會咁嘅？成個膊頭鬆晒。佢話冇嘢快得過香薰嘅。因為佢入神經線啊嘛。香薰係講緊秒啊，用秒嚟計嘅嗰個效果。係啊，佢因為用神經嗰度入噶嘛。係揾個嘉賓上嚟講下香薰先得。係啊。OK，好啦。同埋咧，你如果你真係覺得玫瑰好貴嘅話咧，你可以玫瑰花水。或者係玫瑰花茶。都得嘅。咁啊，玫瑰啦，同埋甜橙啦，呢兩隻香薰啦，即係可以搽喺個心口度啊！你話。係啊。或者係點都得啦，係嘛？係啦。即係嗰啲碟啊，有個蠟燭咁樣。係啦，或者嗰啲叫咩金啊？係啦，嗰啲咁嘅味道都得咯。OK， 好。第七啦，就係朋友啦。有朋友咧係好事嚟嘅。咁我自己本身咧，我就識一大班咧好資深嘅社工嘅。咁就亦都識得，即係我有一個我哋叫 safety net，即係我個安全網。我就少發神經嘅，但係耐不耐都有，即係可能2個月有一次突然間發神經，或者有一季有一次發神經咁樣。但係有時發啲神經上嚟咧，走唔出嚟噶嘛自己。咁我就會有啲電話，我就可以 call 噶啦。係咧，我哋即係同999冇分別嘅。所以你手頭上一定有幾個呢咁嘅朋友電話。其實咧，我哋啲電話咧，我成日即係我哋學狗型學得多咧，就會將啲朋友分咗類嘅。譬如let's say我想揾人玩七仔啊，咁係，因為七仔唔托手踭啦，又開心啦，係咪？要揾人傾訴啊，4仔啦，梗係。但係如果要計劃下啲事業啊，要計劃下將來咧，就3啦。3仔啦，要揾一啲法律嘅資料啊，要揾一啲即係點樣建構性嘅嘢，就5仔啊、1仔啊咁樣啊，咁啊嚇。咁所以呢個電話簿咧，我就通常會喺後邊加埋 number 嘅。哦，咁你犀利啲。係啦，要揾人幫手啊，搬屋啊、油嗰啲咧，就2仔啦，真係。好好用噶，九型人格好。咁朋友重要嘅，咁同埋就奉勸大家，頭先我哋講過噶啦，如果你 break down 嘅話，唔好揾一啲事業成功啊，好似俾 advice 啊、俾意見好叻嘅3仔去傾偈啦，因為分鐘真係會死嘅。係啊，我嗰陣時試得多啦，所以仲要令到自己啲思緒好亂噶。係啊，亂七八糟噶。好啦，咁第8樣係咩呢？就係做運動。嗱，如果你仲係仍然有能力出到門口嘅話，甚至乎冇能力出門口喺屋企咧，做下 sit up 又好，行下又好，做下瑜伽又好，甚至乎落街行個圈都好嘅。Window shopping 都好。Window shopping 都好。係啦，只要你唔好帶信用卡喺身。
係啊，會黐線嘅，因為咧有呢個躁狂症嘅人咧，分鐘咧會買6張台翻屋企啊，然後碌幾廿萬卡數咁翻屋企，然後跟住佢唔知啊。唔係仲要之後你知，梗會知嘅，帳單嚟咪知，同埋你買翻去你就會好後悔噶啦。我嗰陣時最大鑊嘅時候，我買好多衫，買好多鞋，買完翻去之後，我一拆嘢嘅時候，我就覺得 Carol 你有幾多對腳咧？咁我就會問點解你買咁多對鞋咧？買咁多衫咧？明明你都已經唔做嘢，點解你買咁多靚衫翻嚟俾邊個睇咧？係啊，咁我嗰個時候咧，我就好彩，我嗰時候搬咗入去東涌啊。咁我就後來發現啊，係有一段日子我開始好啦，我就成日落街散步，然後跟住跑步。然後跟住喺個東涌咧行暈晒，東涌俾我行暈晒啊！然後我發現東涌有個碼頭啦，咁我又搭隻船啦，搭隻船去邊咧我唔知㗎，照去啦。然後去完之後發覺原來去咗呢個大澳啊，去咗呢個大嶼山嘅大澳。咁有時我會搭巴士咧過大嶼山啦，因為東涌好近大嶼山㗎嘛。咁我就做好多嘢我平時唔會做嘅，因為我係極度戀家嘅，即係我黐家黐到咧。咁我嗰排就去咗好多，即係去大自然啦，因為東涌散步好正嘅。咁就慢慢就散翻開嗰個鬱結去啊。咁後來我就同啲朋友講就，哎呀東涌好悶啊！就頭先嗰個朋友咧，佢話叫我食呢個維他命 C 啊 B 啊咩鈣鎂嗰位朋友啦。咁我就有一日同佢講，我話東涌好悶啊，我想搬翻出嚟。跟住佢話好啊，好事啊。我話點解好事啊？其實我搬入東涌嘅時候咧，我啲中環嘅朋友，你知我以前做投資噶嘛，識好多朋友喺中環啊咁樣香港島。我啲朋友就話 Esther 你咪黐線啊！你做咩搬入去東涌啊？東涌有乜嘢啊咁樣？其實因為咧有抑鬱症嘅人咧係唔想見人啊，只係想喺啲花花草草啊、啲樹入邊即係去匿埋自己。還好啊，你係花花草草，我淨係匿埋間屋啫。因為其實如果你講大自然咧，佢都有一個 healing 嘅能力嘅咯。咁收尾我同呢個朋友再傾嗰時候，我話我開始覺得東涌好悶啊，我又冇 friend。跟住我 friend 話好啊，你曉得話悶，想搬翻入去市區嘅話，即係話你 ready，即係你病好啦，即係話你其實可以行翻入去人群嗰度啦。咁我先知其實我呢個 friend 知道我係真係當時係有抑鬱症嘅，因為好多時咧我哋身邊啲朋友會係咩抑鬱症啫？你邊有傻瓜嚟㗎？你點會有啲咁嘅嘢咧？你冇事㗎。咪睇你睇你成就幾高，你睇你成日都咔咔咔咁，咪就係正點解嗰啲即係搞笑嗰啲笑匠會自殺咧？點解啲好有成就啊啲明星啊會自殺咧？就係因為啲人覺得你冇資格抑鬱啊嘛，即係覺得你冇資格唔開心啊！啲窮人就唔開心啦，冇飯食嗰啲唔開心，你有咩資格唔開心啊？啲差你都係噶嘛。係啊，係啊，好多笑匠都會㗎。好啦，咁就第8我哋話做運動啦。好啦，第9咧就係咩咧？盡量做任何嘅嘢令自己輕鬆。我就畫畫咯。係啦，即係因為都唔想同人 connect 啊嘛，但係你一定要揾啲嘢做咯。譬如瞓下草地啦，係啦，瞓下草地啦。我頭先 Carol 先話，喂喂 Esther 你香港地邊度揾草地啊？你唔好玩嘢啊！提供咗幾個係咪？你快啲提供下啲。我哋提供咗幾句啦。嗱，咁如果你可以嘅話咧，就去下海灘啦，就直接將隻腳浸落啲海水啊，行沙灘，除咗鞋，非常之好嘅。非常之好嘅，因為佢將啲負能量咧落翻去嗰個即係大地之母呢個 Mother Earth 嗰度啦嚇。咁另外就係行草地啦，即係都係啦，除鞋除襪啦嚇。咁就邊度有九龍公園其實有嘅。咁啊 Carol 話：九龍公園邊有草俾你踩啊？啲草全部都係受保護噶啦。我唔係噶，其實你行去有啲地方咧，又有機會你踩到落啲草地度咧，你唔好踩死人啦，係咪？咁你可以坐喺嗰度啊，咁樣嘅。我哋上幾個禮拜喺青衣啊，都揾咗個地方坐草地。我而家揾到啊，數碼港咯，係啦，有一個好大放狗嘅地方，好大草地。其實有嘅，大家俾心機睇一睇就得噶啦。咁當然小心啲啦，有啲草地可能有啲狗嘅布布啊。咁你真係冇踩完之後仲悲哀，咁我幫唔到你啦。京士柏啦，即係呢個我哋油麻地嗰度京士柏嗰度有啦，九龍公園有啦。咁其實各大嘅屋邨啊，或者你留意下附近咧，就會揾到啲草地啊。其實我哋都建議政府都嗯即係俾多啲香港咧，有啲地方種多草咧，俾啲人可以瞓下。你外國你睇到好多澳洲地方咧，即係好多地方可以俾人瞓下、攤下、睇下書啊、曬下太陽啊。香港真係好少。再冇嘅話咧，就大家開盆水，OK？ 開盆水咧，落啲海鹽落去，浸下粗鹽浸腳，OK？浸到即係如果而家天氣凍嘅，咁你可能落少少暖水啦，等佢唔好凍得咁交關，就浸佢可能半個鐘頭啊，15分鐘都好。浸完之後嗰啲水咧，就千祈唔好掂，唔好用手掂，就將啲負能，即係因為佢會將啲負能量擺晒落啲水度嘅，咁然後就沖落廁所度，即係當然唔好攞嚟飲啊。唔好攞嚟抹地啊！你唔係抹浸完雞盆水攞嚟飲，梗係唔會啦。但係連抹地都唔好啊！直頭要沖落個廁所度，因為佢充滿咗負能量嘅。
咁如果你真係話Esther Lee 我都抑鬱啊，你仲叫我行草地，我出街都唔想，食飯都唔想啊，喐都唔想啦，咁就浸鹽水啦咁樣。好啦，然後咧就係第10樣咧就係揾嘢做啦。頭先阿 Carol 講咗少少啦，譬如畫畫啦，仲有啲咩嘢？任何嗱揾嘢做咧，唔係叫你揾份工喎。千祈唔好揾啲好緊張啊，將佢填滿晒你嘅時間表，千祈唔好咯。千祈唔好，即係可能係譬如平時你要諗定，可能你中意整下嘢食啊，整下啲小食啊，或者係整下蛋糕啊，你唔一定要食晒㗎，你可以送俾人食㗎。即係你整完之後，咁係啦，或者執下嘢執下嘢啊，一啲咩亂嘅地方執翻正佢啊，係啦，好有用嘅。我嗰陣就換下寫床單啊都好，係換床單啦，執衣櫃啦，執書架啦，抌嘢啦，大量抌嘢。係啦，嗰啲時候最好抌嘢，因為抌嘢最好啊。係啦，因為嗰抌嘢咧係令到你間屋或者係你自己嘅狀況咧係掉咗好多你留戀緊嘅一啲嘅嘢嘅。其實如果大家聽眾咧聽緊嘅時候，你發現你間屋其實係好亂嘅，好多舊嘢喺度嘅話咧，其實你有冇抑鬱症都好咧，抌下嘢啦。咁基本上咧，我哋香港人咧八成嘅嘢係冇用嘅。我有個80-20定律，就係大部分嘅人嘅屋企80%嘅嘢係冇用嘅，包括衫褲，包括書，包括你嘅 CD 啊、DVD 啊、鞋啊、內衣褲啊、雪櫃入邊啲食物啊，好多嘢係冇用嘅，儲咗喺度就一大堆咁樣文件啊、雜誌啊、啲帳單啊堆積如山咁樣。我最近就幫一個好 close 嘅朋友咧執屋，哇，好偉大啊！好大工程啊！咁跟住咧，我初初入去個廳嗰陣時候，我就發幾整齊啦，都好靚啊！但係越睇就越亂，越睇就越亂。我就因為你其實都好多嘢喎，入到去間房，入到去嗰個，即係佢一個人住咧800幾尺都唔錯。咁佢間睡房啦，然後跟住佢另外有間房係啲衣帽間咁樣，成間房衣帽間喎。我發現佢有過百個手袋，然後有無限對鞋、無限條褲、無限件衫、無限本書。然後跟住我哋開始執嘢咧，咁其實我有啲詭計嘅，咁我就將每一個角落頭我都執一啲嘢出嚟，變咗間起咗之後即係俾你成間屋亂晒完全，咁佢就唔執唔得啦。初佢執完之後咧，就我話以為你唔係好成功喎，佢話咩意思啊？我話我哋 target 係抌80% 嘢嘅，而家你抌咗20% 都冇。咁跟住佢話其實我已經抌得好緊要噶啦，我係從來唔抌嘢噶。所以佢有過百個手袋啊，嗰啲咁嘅環保袋啊，多到咧完全係你呢一世人都用唔晒咯。結果咧，因為開始咗啦，佢就越抌越狠啊，就開始抌啦，係咁大量抌落去。跟住佢話好爽啊抌嘢。係啊，我最近都開始抌嘢嘅時候，不過我有一個好好幫手，就係我一個好嘅姐姐，即係一個即係鐘點姐姐，佢就好啊抌啊！你話我聽要抌咩？我幫你抌啊！係啦，咁最好就係你唔喺度嗰時候，我幫你抌晒佢。咁又唔得啊！有啲嘢你要知，佢要咁當然啦，係啊。咁結果佢就抌咗，我哋發現咗好多嘢，好多嘢佢真係啲嘢多到咧，可能佢講緊係有成20-30條毛巾啊，20-30條浴巾啊，嚇。然後跟住咧就有好多嘅嘢買咗係冇用嘅，即係好多係未開嘅啲禮物啊、絲襪啊、啲卡啊、袋，好多嘢係買咗未開嘅。然後跟住我哋發現有好多嘢，其實喺間屋入邊收埋咗好多秘密嘅，例如係一個人點樣理財啦，佢點樣睇個錢啦，點樣睇人生啦。收尾我哋執到嬲尾，執到夜晚10點幾咧，佢先講好多發現，好多發現。然後跟住佢後來再俾佢，因為我走啦嘛，我哋由下晝唔知3點零開始執到夜晚。咁跟住佢又繼續執啦，執咗好耐，佢發現唔見咗5條嘅金鏈揾翻出嚟。賺咗，佢好開心。佢話我即係當我唔好講名啦。佢話 Esther 好多謝你啊。我話點解？佢話我揾到5條唔見咗嘅金鏈啊。可能佢唔見嗰時候金價係講緊可能幾千蚊嘅啫，而家係萬幾蚊。咁所以如果大家咧係即係間屋係好亂嘅話，不妨執嘢，因為其實間屋好亂嘅咧，某程度上就係我哋對於過往咧唔肯放手。好多過往嘅嘢，即係可能有啲愛啦，有啲記憶啦，有啲開心嘅嘢，唔開心嘅嘢唔肯放手。但係個壞消息就係你個舊嘅嘢唔肯放手，新嘅亦都唔會嚟。所以其實到我而家咧執無可執嘅時候咧，我就開始準備咩搬屋啦。OK， 好啦，咁啊執嘢啦。咁去到咧最後呢樣我啱加嘅嚇，就係當大家發現自己有情緒上嘅問題啦，或者係有抑鬱症啊，乜都好啦，喺呢個時候特別係即係你。當我哋發覺呢個世界冇人了解自己啦，你又未必可以揾到啱嘅社工幫自己嘅時候呢，第一樣嘢最重要呢，就係同自己講，無論點都好，我非常愛自己，
我好愛自己，我好包容我自己，我接受我自己。就算全天下都唔接受我嘅話，我都接受我。呢一個係最重要嘅出發點。同埋仲有一樣嘢好重要嘅，所有事情都會過嘅。係啦，所有事情都會過嘅。咁過咗之後呢，咁就有人做咗呢個網台主持啦。係啊，咁啊有人呢就走咗去咧，就做呢個廚餘嘅公司嘅高級行政啊 partner 啊咁樣啦。咁所以呢，基本上呢係一定有出路嘅。其實所有嘢我覺得有安排嘅。咁有啲嘢我覺得點解我話一定會過呢？第一我自己經歷過啦。第二樣嘢就係只要有啲嘢你話俾自己聽，你冇事㗎，即係你點樣差，你唔會差到死嘅話就冇事㗎啦。其實最緊要就係個底線就係，首先你封咗條門就係，死亡或者自殺呢，絕對唔係一個解決方案。冇錯，呢個先刪咗佢先。因為如果呢個係一個解決方案，即係等於我同啲朋友講話，如果你婚姻關係出問題嘅話，第一樣嘢你要刪除咗嘅就係離婚。離婚一定唔能夠係你嘅選擇嘅其中之一，因為如果離婚係一個選擇之一嘅話，好容易就會跳去呢個答案。等於我哋人身上點解會死晒火啊，會抑鬱啊，成，就係因為有啲嘢唔肯面對啊嘛。細個嗰陣時好細件，然後跟住咧變咗中型，然後變咗大型，然後變咗巨型。你個聽到隻大笨象咁，你成日圍住佢嚟行，咁結果就係你唔理唔得啦，因為冇掟行啦。咁所以我哋係真係要接受自己咯。係啊，即係有啲嘢嚟到嘅時候，你而家唔識處理，唔緊要，係正常㗎，唔緊要嘅。第一次係咁，係要學嘅啫嘛。即係小朋友唔識行係正常㗎。OK，當你慢慢了解自己多啲嘅時候，就會識㗎啦。咁所以如果真係去到有啲狀況，如果你嘅情況唔係好嚴重嘅時候，揾一啲嘢學，最好嗰啲學嗰啲嘢咧係了解自己。去上嗰啲堂去了解自己，而唔係去聽人哋去話俾你聽你係邊個。係啊，我自己做培訓咧，我好得意。有一晚咧，前幾晚上個禮拜，總之有一晚咧，突然間情緒又低落，咁我就點搞咧？又嚟嘅，咁我突然間嗰日我問自己，其實 Esther 你信乜嘢咧？今晚又情緒低落啦，我諗不如揾朋友傾下偈啦。但係我發現同朋友傾偈唔係唔好啊，但係嘥人哋時間啊。唔好咁諗喎。我會啊，因為我覺得唔知我連呢個選擇我都唔想。我其實有人可以打電話，我就諗我唔好啦，再揾人嚟講。其實嗰個負能量係越講越多嘅。咁我就諗，其實我真正我個價值觀係咩呢？個人成長咯。我係導師嚟噶嘛。其實我最信嘅係個人成長。跟住我就發現，我就攞翻一啲咧我自己以前上過嘅堂嘅，我有一沓筆記。係我上邊間我都係用，即係我去上咩堂我都係用嗰本嘅筆記簿嘅。跟住我就睇嗰本筆記簿，睇翻晒所有我寫過嘅啲 notes 啦。然後我就越睇越 high，越睇越 high，睇到唔夠一半已經好眼瞓啦，跟住瞓覺。咁我就所有啲負能量冇晒。咁所以我覺得好重要就係可能問翻自己，其實到底我哋信咩嘢呢？有咩嘢真係幫到我哋呢？你寫嗰啲嘢係你噶嘛？係啦，係我噶嘛，同埋呢個方法都係我嘅。係啦，因為嗰樣嘢只係因為係你嘅嘢，你先會信你自己嘅啫。你就算人哋講俾你聽，你都哎呀，你好似有啲批判我咯。係啦，點解嗰晚我唔打電話揾朋友呢？因為我知呢啲咁嘅 case 通常一傾就個零鐘頭嘅，閒地個零兩個鐘頭，我都可以我有好多朋友對我都好錫我嘅。我如果打俾佢哋都會同我即係解圍啊，陪我傾偈。但我嗰晚我就覺得，如果有一日冇朋友咁點呢？如果有一日我啲 friend 唔喺度，或者我打電話佢唔通，咁我唔通死咗佢 OK？所以點解我會揾一個方法？我想揾一個方法係真係幫到我恆久嘅，而我唔使一定要依賴人。咁而我嗰晚亦都唔係嚴重得咁緊要啦，咁所以我覺得我夠健康可以做呢樣嘢咯。所以要有意識咯，即係即係翻轉頭，我哋喺翻最初嘅時候就係即係你要初未必係咁㗎，初淨係識喊啊，要發爛理渣咁解，要理解自己嘅，係啊，係同埋即係你要意識到你唔喺好嚴重嘅情況會點，你可以做啲咩？你喺嚴重嘅情況嘅時候你要做啲乜嘢？即係譬如好似頭先 Esther 你講就係你唔揾朋友，如果你以前唔得啦，你如果你喺好嚴重嘅時候，你都係要咁諗嘅時候就好大鑊。係啊，唔得㗎。咁但係如果你話喺唔係好嚴重嘅時候，你話可能我執下嘢啊，畫下畫啊，或者係再唔係嘅攞個電話落去周街影下相啊，咁其實都可以，或者聽下音樂啊都 OK 㗎。
係啊或者睇套聽音樂就要聽啲勵志翻少少嘅個 beat 快叮噠咁樣啦，就可以唔好去到搖滾樂啦，當然。係啦，咁即係你要揾一啲你自己舒服嘅狀態去做到咯。但係如果去到嚴重，你就有意識，你真係要揾 help。係啦係啦，咁我哋今日嘅時間咧差唔多啦，咁眨下眼又個半鐘啦，咁就我哋即係好多謝 Carol 啦，今日上嚟咁慷慨咁去分享你自己個人經驗啦。即係其實香港人個個都要好好樣樣噶嘛，大家都講自己有幾威水啊，幾威風啊，有幾大成就啊，咁就甚少會肯講自己啲即係曾經抑鬱過啊，又自殺過啊，死唔去啊，又割物啊，又呢又路咁樣樣。我哋即係咁樣同大家聽眾分享咧，其實係想大家知道咧，woman power 或者 man power 或者人嘅力量咧，其實係嚟自一樣嘢，就係我哋有幾愛自己，有幾接納自己，同埋係其實一個人成唔成功咧，係非常之同你嘅情緒管理嘅能力有關嘅。冇人可以話，我好成功嘅，但係我呢一世都好 high 啦，呢一世連我8仔都唔得。如果你用嗰種説話講，我諗嗰個應該喺青山。係啦，即係連我8仔咁高能量都會有抑鬱嘅時候嘅話，其實我覺得每一個人都可以即係睇呢一樣嘢，就係如果真係有日自己可能有抑鬱嘅狀態啦，或者係情緒上面好波動咧，都接納自己，大膽行過嗰一步，同埋大膽地求救。所以其實我多謝 Esther 四仔唔中意求救啊！學啦，其實每樣嘢都係學啦，即係我真係要學㗎。係啊，即係你問我有好多嘢唔中意嘅，又係四仔最多呢咁嘅情況，好多中意唔中意，但係同埋四仔咧一 break down 起上嚟咧，各位聽眾唔講得笑嘅，佢哋咧第一佢唔中意你揾到佢啦。即係佢分鐘可以唔聽電話啦，甚至乎改電話啦，成個 Facebook 鏟走佢啦，你直頭幫唔到佢噶。同埋佢哋即係你哋四型啦，有時係可以啦，一 break down 咧，唔係講日計嘅，唔係用日嚟計噶，係用禮拜啦，用月啦，甚至乎用年嚟計嘅，得人驚㗎。係啊，咁所以我哋係即係想同大家分享呢樣嘢啦，咁以至到大家都更加可以愛自己多啲。冇錯，每天愛我多一聲。好，阿日我哋播隻歌。我哋唔可以播歌嘅，每天愛我多一聲，係㗎，要學識愛咯。即係嗰個愛唔係淨係對出邊咯，最重要要先愛自己啦。係啦，咁能夠愛自己咧，就能夠愛屋企人啦，同埋愛世界啦。係咪好老土啊呢句嘢？唔係㗎，因為我都講過四仔應該佢嘅愛好大㗎，但係可以 focus 唔係一個人咯，可以去遠啲，去大啲啦。好啦，咁我哋咧就講拜拜啦。好啦，拜拜。拜拜。